歡迎各位參加董思高聖經中心平台舉辦嘅講座。我哋非常感謝潘國忠先生為我哋悉心安排1連5節嘅網上課堂，主題為從以色列到普世教會，信仰歷史、東西方禮儀傳統與神學發展的深度旅程。今晚係進入第3堂，好，而家我將時間交俾潘 Sir， 唔該。咁咧就今日咧，我係好希望咧，我可以今日咧就完成咗呢個以色列嘅歷史，同埋我唔會淨係講以色列，可以講到現代噶，講到今日，起碼講到21世紀初嘅。咁跟住咧就會下個禮拜應該會講教會歷史，同埋講東西方教會個分裂，咁同埋一啲咩叫東方教會咧，咁我會講呢一度。好啦，咁我繼續講啦吓，咁啊今日嘅 topic 我希望都應該有啲興趣嘅。OK， 嗱咁啊上次講到咧就撒羅滿啦，撒羅滿王咧可以話係即係以色列咧分裂之前嘅最後一個皇帝啦，咁佢咧就係可以話咧係即係歷史上面咧以色列國咧其中一個咧係非常繁盛嘅年代啊！耶穌都講過，連喺馬太福音山中聖訓嗰時都講過。嗱，我盡量講慢啲今日啊，咁咧就因為有人話我哋講得太快啦咁樣。OK， 咁咧就即係。耶穌話啊嘛，佢話連喺撒羅滿最繁榮嘅榮華嘅年代啊，咁啊講緊山中聖訓嘅時候，都提一提撒羅滿個名。咁當然啦，撒羅滿係佢即係如果耶穌我都講過好多次啦。耶穌喺人性嚟講咧，佢由於佢係約瑟嘅養子咧，佢係即係撒羅滿王嘅後裔嚟嘅。喺人性喺約瑟嗰邊嚟睇嘅話，咁但係佢提一提即係撒羅滿嘅重要性啊。咁我都講咗啦，撒羅滿早期係一個非常好嘅皇帝啦，但係好可惜佢晚期嗰時候咧，由於太多呢個妃嬪啊，咁啊，因為佢用佢自己去通婚啦，我都講即係半講笑咁講啦，即係用佢自己去通婚去同邦交咧，所以咧佢晚年嗰時候咧係要花費好多金錢咧，係去做一啲邪神廟啊，去供奉啲邪神啊，為咗啲妃嬪嘅問題啊，所以咧就同佢爸爸有少少唔同，佢爸爸衰咩咧？即係佢爸爸就大美王啦，就係搶咗人哋老婆啦，咁我呢個唔再講啦，咁佢自己咧就係將呢個邪神嘅敬禮咧引入咗以色列啦，咁嗱我亦都講過好多次，希望大家都記得啦。喺舊約聖經嚟講咧，其實嗰個原則係唔係難理解嘅。雖然佢有好多枝節啊，好多古仔，好多人物啊，有時我記得我以前讀舊約嗰時候都好驚啊，要記好多名。但其實佢嘅中心思想係唔係太難明白嘅，就係當你尊敬尊崇唯一天主嗰陣時候咧，你就國泰民安。但係當你離開咗天主拜邪神嗰陣時候咧，就會國勢力衰同埋俾人蝦。咁呢個係不變嘅道理嚟嘅嚇。咁當為我哋基督徒咧，我哋有冇都可以諗一諗呢樣嘢咧？咁我哋係咪真係尊敬唯一嘅真神啊威上主咧？我哋係咪真係全心全靈全力全意去愛佢咧？我哋有冇每一個禮拜都盡好我哋基督徒嘅本分？我哋有冇去參加彌撒？當然唔係淨係參加彌撒啦，有冇喺生活上面去愛主愛人咧？因為今日我諗今日就冇所謂巴爾邪神嘅，我成日都講你唔會係特登挑個今日去拜下佢嘅，我估唔會㗎，即係相信在座中係唔會，即係有少少即係俗少少講就有少少蠢啦，直頭你唔做乜拜個金牛神？但係今日我哋面對嘅邪神唔係金牛啊，係嗰啲名利啊、誘惑啊，甚至乎係權力啊、女色啊嗰啲，會唔會引誘我哋令到我哋離開咗唯一真主咧？呢個我諗要大家去反省一下，我哋喺生活裏面有冇將天主係擺喺我哋第一首位啊？欽崇一天主在萬有之上，因為相反啊，其他好多嘢啊，譬如名譽啊、地位啊、錢財啊、職位啊、貪婪啊呢啲嘢，會唔會成阻礙咗我哋去敬拜唯一真神咧？我哋要諗一諗啊。OK， 好啦，咁講少題都唔係題外話嚟嘅，係呢個即係我諗講歷史都有時都講少少信仰反省嘅，我諗希望啊，即係我哋透過呢啲歷史故事，我哋有啲咩即係我哋細個成日聽阿爸阿媽教我哋都講啦，係嘛？呢個古仔教訓我哋咩先係嘛？咁我哋吸取唔到啲教訓係冇意思啦，係嘛？咁所以睇舊約古事咧，就呢個好重要。嗱，咁左邊呢張圖我上次都講過，就係描述咧撒羅滿王咧喺晚年嗰時候咧就敬拜邪神啦，佢隔離啲就啲妃嬪啦。好啦，咁所以根據呢個聖經記載咧，佢晚年嗰時候咧就由於恢復太多咧，嗰啲臣民就反抗佢啊，咁最後咧就係佢死咗之後咧，就個王國咧係分開做兩邊啦嚇。咁從此之後咧，大約係
931年嘅931年，咁咧就喺王國分裂咗之後咧，北邊咧就叫以色列，南邊咧就叫猶大。嗱呢張圖好清楚嘅，就睇到呢一個嗱呢個就係死海啦，上面就加利肋亞湖啦。咁你睇到咧就係以色列就喺上邊啊。提扎爾間會提一提，提扎爾就係佢哋咧分裂嗰陣時嘅首都，但係咧佢後尾咧就將佢哋嗰個首都咧就搬咗去撒馬利亞。嗱呢個好清楚啦，就係點解後尾呢一個地區都叫撒馬利亞，甚至乎呢一個地區嗰啲人叫撒馬利亞咧，咁我間會講少少。咁你清楚呢一樣嘢咧，對佢哋理解呢個新約聖經咧都好有幫助。南國咧就仍然叫猶大啊。OK， 咁呢個大家可以睇。咁其實你睇到咧，當時咧喺呢兩個國家附近咧都有其他國家嘅嚇，譬如摩阿布啦、厄東啦嚇，厄東喺聖經上面好出名，其實佢係厄撒烏，其實即係雅各伯個阿哥啲後裔嚟嘅，所以同以色列人都好有親戚關係。培勒舍特咁都講過啦，培勒舍特當時就係成為咗佢哋一個好大嘅敵人啦。其實今日咧，我哋稱呢個地區做巴勒斯坦啦，都係同培勒舍特有關嘅。其實巴勒斯坦我講過好多次嘅意思咧，就係培勒舍特人嘅土地。嗱，我間遲啲會解釋點解呢個位後尾叫咗巴勒斯坦。OK，咁上面係腓尼基一啲即係啲海唔係叫海盜嘅，即係啲有啲。即係有啲船嘅嗰啲有啲商船嘅藏海嘅民族嚟㗎嚇，咁喺呢一度 OK， 咁提扎爾同撒馬利亞 OK。好啦，咁呢個表咧就即係小弟整嘅，嗰時就即係我都教舞蹈班，咁所以我都用咗呢個表去教咧，希望大家容易啲去了解。咁呢兩個國咧就大約喺931年嗰時咧就係分裂啦，公元前，咁直至到咧就係公元大約咧係586、587年咧正式兩個國家都滅亡咗嘅。咁喺呢幾百年裏邊咧，300-400年裏邊咧，兩個國家咧都經歷咗類似嘅嘢嘅。其實講來講去啲歷史都係咧就係佢哋背叛咗天主啊，咁拜邪神啊，咁所以咧就招致到國家嘅勢力弱啦，其他人嚟蝦佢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喺呢個期間裏邊咧就有好多先知嘅興起啊。咁我諗大家聽舊約都聽過，一定有好多先知嘅興起。點解呢啲先知就係天主派？我上次都講過，先知其實唔係話講預言呢樣嘢，當然佢有啲係預言啦，但係佢其中嘅意思就話佢哋係天主嘅代言人啊，佢哋嚟咧係勸啲以色列人，你唔或者。當然啦，有啲情況係好個別嘅，叫啲君王做乜，叫啲君王唔做乜。但基本嘅意思都係嗰樣嘢，就係喂，你哋唔好再拜邪神啦嚇！你哋如果再拜邪神嘅話咧，天主會罰你哋噶。但係你記住啊，呢個罰咧就唔係話毀滅性個罰，天主唔係話要即係毀滅咗呢個，唔係啊！天主記得佢同呢一個亞巴郎嘅約，天主記得佢同呢一個達味嘅約啊。但係咧，你再敗壞，你再拜邪神，搞到道德敗壞咧，天主就會罰你，透過其他民族嚟罰你噶。不過唔使驚啊，天主仍然係會興起佢嘅救恩啊。天主係忠信嘅，雖然咧你哋班人咧唔忠信，你哋咧破壞咗個盟約，但係天主嘅天主係忠信嘅，天主一定會守呢個盟約，不單止會守呢個盟約，甚至乎咧係會興起一個新嘅盟約。嗱，呢個就係所以喺呢幾百年裏邊咧，我哋就叫做新舊約嗰個交接啦嚇，從舊約嘅思想慢慢演變到新約嘅思想啊。咁就透過猶太人嘅呢段歷史，咁呢個表講乜嘢咧？咁我都同大家講少少啦。咁係即係再講多次，我自己整嘅，所以冇乜版權嘅，你中意就攞去用啦。尤其是如果你即係教舞蹈班呢個表，我覺得幾好用嘅，簡簡單咁啊。OK， 嗱咁分裂嘅年份咧就931年啦。咁國家個名咧，北邊嗰個咧有陣時叫北國就係以色列，南國咧就係猶大。小心少少，其實以色列呢個字咧喺聖經裏邊咧係嘅意思係有演變嘅。喺創世紀裏邊咧，以色列出現嘅時候，第一個大家都聽我講過啦，第一個意思咧係指雅各伯咧就係天主改咗個名叫雅各伯啊嘛，所以第一個意思係解雅各伯。當佢哋離開咗呢一個以色列12個，即係雅各伯12個仔就係以色列民族啦。咁後尾當佢哋離開咗埃及入咗福地啦，喺達味撒羅滿同埋即係達味撒羅滿同埋撒烏爾建立王國嗰陣時候咧，以色列係指成個國家12個民族嘅。但係去到931年分裂咗之後咧，以色列喺聖經上面嘅意思又改咗啦。以色列係指北邊嗰個國家，係指10個民族國家，南邊係叫猶大啊。 OK， 好，咁咧就頭先講過啦。睇翻上次張圖啊，提扎爾同撒馬利亞係咩嚟嘅咧？佢哋就係北國嘅首都Northern Kingdom 啊，即係以色列嘅首都。提扎爾係短時間做個首都，後尾咧就遷到咗喺撒馬利亞。咁大家如果得閒再聽落去咧，就知道點解後尾撒馬利亞會成為咗呢個區個名就咁解。咁南邊咧就基本上咧就比較穩定啦。喺穩定嚟講咧，係南邊係南國比較穩定。咁點解咧？就係咁樣嘅佢哋就定都耶路撒冷。OK，
一間講落去啦，咁咧就支派方面，大家知道以色列有12支派啦，咁喺北邊咧係有10個支派嘅，係厄弗辣因係最大嗰個，所以有時咧聖經都用咗呢個方法。厄弗辣因其實係講緊北邊嗰10個支派，因為佢最大啊嘛，所以咪叫厄弗辣因咯。咁南邊得2個支派嘅啫，就係猶大同本亞明。本亞明咧就更加係少嘅支派，所以慢慢咧猶大就成為咗係南國一個好重要嘅支派，都成為咗南國嘅即係個代名詞啦。猶大或者猶大支派咁解啦。OK， 但係其實咧喺南國裏邊咧係仍然係有本亞明支派嘅存在。咁我都講過啦嚇，後尾去到耶穌年代有一個好重要為我哋天主教會基督信仰好重要嘅人物，聖保祿宗徒咪本亞明支派嘅咯，佢嗰陣時仲存在啊。咁但係喺耶穌個年代咧，北邊嗰10個支派咧就已經係某程度上係唔存在嘅。咁我間講落去你會知，或者你應該知㗎啦。OK， 好，我頭先講過喺政治上面咧，南國係穩定嘅，就係咧佢係仍然係由達味嘅子孫，因為我上次講過啦，喺立堂神諭裏邊咧，立堂先知神諭裏邊咧，天主係應許咗達味王朝係永不破滅，直到永遠，係咪？所以咧南國嘅猶大咧喺王國分裂之後咧，係繼續由達味嘅子孫一代一代傳落去，傳到佢俾巴比倫滅咗為止嘅。咁所以呢個我哋叫達味王朝啊，起碼咧喺呢400年咧係延續。但係北邊咧就煩啲，喺歷史上面喺個國家嗰個政治上面係好混亂嘅嚇，成日都即係朝代嘅更替啊，咁等於我哋中國啦，呢個朝咪滅嗰個朝咁咧就係點樣滅咧？通常就靠暗殺啊，或者係興兵啊咁，所以好多比較多戰亂，喺政治上面係唔穩定嘅。呢個就係北國啊。OK， 咁我間會講少少。咁其實歸根究底，點解北國會咁混亂咧？其實都係嗰個問題，就係因為佢唔信天主啊，拜邪神，所以咧令到個國家咧係經常好混亂啊。咁呢個所以咧就大家聽完我呢個少少嘅講座之後，其實如果人哋再問你啊點解？如果你睇聖經啊，好清楚啊，以色列嘅民族歷史你就知噶啦。點解有啲人得到天主祝福啊？因為佢信天主咯，佢愛天主咯。點解有啲人會得到咁悲慘嘅下場啊？因為佢破壞盟約咯。所以呢個係舊約好基本嘅軸線嚟嘅。好啦，咁去到兩個國家嘅命運係點樣咧？就係佢哋都係後尾都係冇咗滅亡咗噶。咁呢個歷史上面發生嘅事啦。咁咧北國咧係721年咧，公元前721年咧係俾一個當時喺中東一個非常大嘅帝國叫亞述啦，Assyrian 咧係滅咗嘅。咁Assyrian嘅首都就係尼尼微城，一間都會講少少。其實如果睇先知書咧，好多時都會提到亞述啦、尼尼微啊、約納先知啊嗰啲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啊，亞述啦。咁南邊咧個國債咧，即係嗰個國家嘅長度係長啲，咁啊長140年度啦。咁後尾俾巴比倫後尾咧就成為咗即係替代咗亞述，成為一個好重要嘅中東嘅勢力。不過好快巴比倫都俾波斯滅咗嘅。OK， 咁充軍係乜嘢咧？充軍就話咁亞述咧就喺721年咧攻陷咗呢一個撒瑪利亞啦。咁佢哋咧就用咗個好殘忍嘅方法咧，就係將嗰時住喺以色列即係北邊嗰國家個10個民族咧，10個支派咧，係強行咧就捉咗去第二度，大部分咁亦都係將，因為亞述帝國好大噶嘛，佢就將佢嗰啲其他民族嗰啲人咧搬翻去嗰度住，即係逼佢哋通婚啊。咁所以呢個喺歷史上面咧就點解話我哋話喺北邊嗰10個支派冇咗就咁解啦？因為咧嗰10個支派咧係喺亞述呢個咁樣嘅比較咁殘酷嘅政策之下咧，佢係逼有啲人就俾人充咗軍。搬走咗啦，搬咗第二度啦，或者唔係冇個搬字，即係俾人哋捉咗去第二度啦。咁喺第二度就搬咗啲人嚟，咁逼佢哋通婚。所以今日我哋成日講喺耶穌時代，但係都係噶啦，到今日都係啦。所謂嘅撒瑪利亞人係什麼東西咧？撒瑪利亞人就係北國嗰10個民族啊，亡咗國之後咧，佢同其他民族集居通婚而產生出嚟嘅有啲人叫混血兒啦，咁。但係咧嗱，唔好介意，有啲人就會話佢哋咧血統唔純正，所以點解嗱亦都解釋咗後尾去到新約嘅時代，點解猶太人同埋撒瑪利亞人不相往來咧？因為猶太人嚟講咧，撒瑪利亞人咧，佢哋係唔血統唔純正嘅以色列人。但係撒瑪利亞人咧，仍然咧話自己係以色列人，因為佢哋某程度上面就真嘅喎，佢哋真係北邊嗰10個支派嘅後裔。不過咧，佢溝即係嗱，即係呢個事實嚟嘅。不過我個表達就即係佢溝咗其他嘅民族嘅血統落去，所以比較混亂。咁所以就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咧，導致到兩幫人啊，猶太人去到同撒瑪利亞人大家咧係不和啊。呢個其中一個原因，仲有一個原因嘅就係嗰個聖典嘅問題。我間有時間再講。咁咧。
你如果睇翻約翰福音第4章就解釋咗呢個問題啦，就係耶穌去到撒瑪利亞啦。嗱，其實淨係約翰福音講耶穌喺撒瑪利亞，其他啲福音唔講嘅。耶穌其他福音一講耶穌啊，上咗加利利嘅啦。咁就係約翰福音講，就係因為所以我哋相信約翰福音同撒瑪利亞嗰啲教會有淵源，就係咁解啊。咁佢就講耶穌同一個撒瑪利亞人個女人婦女攞水啊嘛，個婦女唔睬佢啊嘛，就係初頭唔睬佢㗎。佢話：喂，你係一個猶太人。我係一個撒瑪利亞人，你係一個男人，我係一個女人，點解你同我傾偈啊？咁啊嘛，就咁解啦。就第一就係男女授受不親啦嗰陣時，第二咧就係喺嗰個時間兩個民族大家都唔啱碼嘅，點解傾偈咧？咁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耶穌都提過撒瑪利亞人，就喺撒瑪利亞嘅比喻咯，就話有個人傷咗，係咪大家都記得啦？即係個司祭又唔幫佢，嗱美人又唔幫佢，最後撒瑪利亞人喎，撒瑪利亞人係嗰時佢哋猶太人嘅死對頭嚟嘅噃，係嘛？竟然幫佢啊！咁所以呢個比喻就有一個好大嘅反響，就係咁解。咁到今日啦，我哋都知道有一個組織叫撒瑪利亞會係嘛？冇記錯，撒瑪利亞會啊嘛。咁就係即係一個基督教組織咧，咁都用咗呢一個名，就係即係希望人唔好自殺啦。咁大家知啦。OK 好。咁咧就北國滅亡嘅事蹟咧，就喺列王紀下咧係有記述嘅。大家我都俾埋呢個聖經章節，大家可以翻去睇睇啦。OK，咁但係詳細我冇辦法時間講噶啦。好啦，南國方面點樣咧？我頭先都講咗，南國咧係長壽少少，就去到587年度啦。咁咧，但係當時亞述已經係俾另一個新興嘅勢力咧係洗退咗，咁就係巴比倫啦。咁巴比倫後尾亦都滅咗南國嘅。咁啊間詳情會講少少。咁但係咧，巴比倫咧個政策咧係友善嘅，比亞述友善。佢咧就捉咗啲猶太人，因為喺嗰時嚟講，由於北國咧係已經冇咗嗰10個支派冇咗啦，或者已經係變咗撒瑪利亞人啦。透過呢個通婚之後，所以慢慢咧，猶太咧呢個支派，猶太同本亞明呢兩個支派咧就變咗遺民啦，就剩翻嚟12個支派。即係講句衰啲，冇咗10個支派，咪得翻佢兩個咯。咁佢兩個咧就變咗個責任咧，就變咗係代表成個以色列咁解。所以有啲人成日都問我咧，猶太人等唔等於以色列人咧？其實嚴格嚟講係唔等於噶。即係你廣東人同中國人係咪完全對等？係唔係？即係廣東人就梗係中國人啦，但係中國人未必係廣東人噶嘛。你明我意思啊嘛？中國人仲有其他噶嘛，有北京啊，有河北，有河南噶嘛。廣東人只不過係中國嘅一部分啫，係嘛？大家明我意思啦。同樣地，如果你睇翻呢個咁樣嘅對比類比嘅話咧，猶太人原本只不過係以色列人嘅1/12。佢其中一個支派1/12，咁但係由於北邊嗰10個支派冇咗啦，咁而本亞明咧就比較細，人數比較少，所以慢慢猶大支派咧就成為咗成個以色列民族遺留落嚟最重要嗰個血脈，佢就今日咧就代表以色列啦，就咁樣嚟嘅成個概念啦。咁所以你見到，所以今日咧可以咁講啦，猶太人就等於以色列人啦。但係如果你明我頭先個講法嘅話咧，最早期嗰時唔係啊，最早期猶太人只不過係以色列人嘅大約係1/12啫。咁後尾由於其他支派咧冇咗，或者係本亞明支派太細啦，咁所以就變咗猶太人而家咧就代表緊以色列人咁樣嘅理解。OK，咁而巴比倫呢個政策咧就對呢啲俘虜咧就比較友善嘅，咁佢咧就捉咗佢哋之後咧就充軍巴比倫啦，咁咧就將佢哋就最有錢嗰啲啦，即係窮嗰啲佢又要好衰嘅喎，咁佢將啲窮嗰啲就擺翻喺猶大喎，咁咧就將嗰啲有錢啊嗰啲皇室貴族嗰啲咧就全部咧就拱晒佢哋喺巴比倫嗰度住啊，咁呢個我哋叫充軍巴比倫。但係有個好處係乜嘢咧？就係巴比倫咧係冇逼呢個猶太人咧通婚嘅，即係佢冇好似北邊嗰10個支派咁咧去混亂佢哋啲血統就冇，所以猶太人到今日咧啱會講少少，到今日咧都係唔會同外族通婚，就咁解啦。呢個係猶太人一個好特別嘅無論係國家或者係民族嘅一個特徵，佢哋係唔會同外族通婚。如果你想娶一個猶太人，即係嚴格啦，你話有啲人都唔信或者唔理咁冇辦法，但係如果跟足佢哋嘅規矩咧，你要娶一個猶太人或者嫁一個猶太人咧，你要本身成為猶太人先得嘅。咁你話喂，咁我點成為猶太人啊？咁得㗎噃，就係個選例咯。你聽我講過，因為佢原本佢哋點樣定義一個猶太人咧，就係要入猶太教，就信佢哋個教，就係即係佢哋點樣可以進入猶太教咧？咪個選例咯嚇，即係男士就割包皮咯，咁但係女士就冇嘅，女士就可以即係你信猶太信仰都 OK，咁所以就咁嘅情況啊。咁咧所以咧佢就可以話咧，猶太民族咧就喺充軍之後咧，仍然可以保存到個血統啊。佢哋
即係我又唔知係咪用純正呢樣嘢，我唔知點解。總之佢哋保存到佢哋嗰個民族嚇，佢哋唔會俾其他人混雜咗。咁到今日都係到今日啦，2000年㗎啦嚇，2000年㗎啦。咁咧就但係去到公元538年咧，巴比倫咧亦都俾另一個帝國滅亡咗，嗰個就叫做波斯。其實巴比倫即係今日嘅伊拉克，波斯就今日嘅伊朗，其實都係嗰個位，大致上都係咁上下位嘅。咁咧就喺538年咧，佢哋嗰個王咧就叫居魯士咧，就放翻佢哋翻去猶大，就成為一個殖民地。咁一個我間會再講啊。咁所以呢個表咧大致上大家如果希望大家明啦，唔明嘅可以透過其他問我嘅嚇。咁但係呢個表你睇到大致上嗰個安排係咁樣。咁呢個表都幾好嘅，呢個表咧就係講咧成個即係以色列，即係雖然啲字細啲啦，咁咧就係由呢一個3個皇帝咧一直咧黑線咧就係北國啊，北邊嘅國家，咁咧就每一個皇帝個名佢都列晒出嚟，非常好嘅啊。咁啡啡哋紅色咧呢個就係南國嚇，南國 OK。咁咧就都係將一啲當時一個好重要嗰啲先知啊，我哋歷史上面話咧喺聖經裏邊話有4大先知、12小先知啊，大家小心喎。大同小唔係話佢即係個人叻啲啊，或者係咪大？唔係，係講佢喺聖經裏邊咧個著作嗰個長短。4大先知咧就係佢哋喺聖經裏邊嘅著作係多嘅，即係譬如以撒意亞、耶利米亞、加撒克爾同埋但尼爾呢4個我哋叫4大先知咧，佢哋咧就著作嗰本書長，所以叫大先知。其他嗰12個咧，嗰個著作就個長度少啲，所以我哋叫小先知。但係唔係話佢貢獻啊，其實唔係咁樣理解。個個先知都係即係入得聖經嘅，都係重要，同埋對我哋新約嘅理解都好重要嘅。OK，咁但係有啲係冇著作嘅先知㗎。咁譬如厄利亞、厄利手呢啲就冇著作嘅先知。咁但係咧喺歷史裏面都好緊要嘅。咁啊呢度提一提，所以你睇到呢200年咧，呢兩個國呢400幾年咧，呢兩個國家就係呢個咁樣嘅環境啦，喺不斷嘅，尤其是係北國啦，喺政治動盪啦，同埋咧喺嗰個年代，由於有其他強鄰嘅附近啊，有敍利亞啦，有呢一個亞述啦、波斯啊嗰啲咁嘅影響之下咧，就一直生活落去啦。咁佢哋有時就即係背棄盟約啦、唔守啦，咁啊先至嚟鬧佢哋啦，叫佢哋即係歸正啦，叫佢哋歸依啦，唔好再犯錯啦，犯錯天主會罰你噶啦。咁最後就當然個結果就真係天主罰佢哋啦嚇。即係喺舊約聖經嚟講咧，佢哋亡國嘅原因好清楚嘅，就係因為佢哋唔守天主嘅盟約，天主罰佢，但係唔驚，天主罰佢咧係希望佢改過啫，所以咧天主罰佢，最後佢亦都應承咗係必定許下救恩，所以咧。點解我哋話呢啲扎先知、4大先知同埋12小先知裏邊有咁多關於耶穌嘅預言就咁解啦？有啲人甚至乎咧就叫依撒意亞先知書叫第5本福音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好似夏主教講過。咁就點解叫做第5本福音咧？就係因為依撒意亞先知裏面有大量關於耶穌嘅預言都係實現咗嘅。尤其係你如果將馬竇福音同埋依撒意亞先知兩本嘢拍埋一齊睇，你就會覺得好得意嘅，因為馬竇福音係曲咗好多依撒意亞先知嘅。咁就睇到啦，就係。天主透過呢啲先知，再講一次啊，先知唔係淨話，佢好叻啊，佢識得有神視睇預言啊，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唔會否定佢哋係有啲人係有神視嘅，但係佢最重要嘅角色唔係講啲咩預言，佢係講天主嘅說話，佢係嚟勸勉啲以色列人唔好犯罪，因為你犯罪，天主就你離開天主就會有禍災噶啦，咁呢個第一個信息，第二個信息就係，你班人勸極都唔聽嘅。天主會罰你哋，但係都唔使驚，天主會興起救恩。咁所以佢裏面有好多關於將來默西亞嘅預言咁解。OK 啊，咁你睇到咧呢張圖咧就咁啊，坦白講就又唔係個個皇帝都咁衰嘅，有幾個都係幾好嘅皇帝啦。咁我都約我講，因為即係坦白講都咁舊約你講幾百年咧，即係得幾個字啊，講好難講。咁啊盡快咁嗱，呢個阿諾貝罕咧咁就係佢咧，就係北國嘅一個即係皇帝咧，就佢咧就係喺撒羅門死咗之後咧，就帶領嗰10個支派咧，就脫離咗脫離咗南邊嘅猶大，就成立咗北國以色列嘅。咁呢個其實咧，你睇翻啲歷史咧，其實佢又唔可以話佢好差，因為佢嗰時撒羅門實在太乞人憎啦，即係佢即係唔好介意，即係唔好意思，即係撒羅門即係嗰時已經做到即係嗰個即係天怒人怨啦，所以佢帶領啲人出嚟咧就。分裂反抗呢一個但利王朝都有佢嘅目的同埋意思喺度，不過佢做錯咗一樣嘢咧，後尾成為咗咧
聖經裏邊對呢個人個評價係好差嘅。點解佢做錯一樣嘢係咩咧？就係佢嗰陣時係北國個皇帝，但係佢嗰時要面對一個問題。其實咧，我又覺得我有少同情佢嘅。點解咧？因為佢真係實際上個問題就係咩咧？因為當時嘅聖殿咧，大家知道撒羅門起個聖殿啊嘛，就喺南邊噶嘛，係嘛？咁所以咧，佢就要諗一個問題，就係佢嗰啲神民咧，就如果要朝拜天主，佢咪要去南邊，去第二個國家嗰度，去聖殿嗰度朝拜天主。喂，佢呢個樣嘢佢諗下唔着數喎，因為佢啲神民要成日去人哋嘅國家度朝拜天主，搞下會唔會即係唔忠於佢㗎，或者俾人哋同化咗咪大件事？咁呢個係實有實際嘅政治考慮，所以我係同情佢嘅。但係佢做咗一個行動咧，就令到後世咧，或者聖經後尾嘅作者咧，對佢好即係好鄙視同埋好憎佢。就係佢咧就因為呢個原因咧，就喺佢個國家裏邊咧起咗兩個金牛像，一個喺北邊，一個喺南邊咧，就話喂我以色列國嘅人，即係佢國家嘅人啦，你哋唔使去耶路撒冷朝拜天主啦，我呢度有兩個地方，一個叫丹，好似呢個 Bethel， 即係兩個地方咧，你可以朝拜，一個南一個北嘅喺佢國家裏邊。佢話你哋唔使出去朝拜天主，你喺我國家裏邊朝拜天主咪得咯。咁但係咧呢個咧就。同埋咧，佢講得好清楚，佢兩隻金牛咧就唔係天主嘅，嗰隻金牛只不過係天主個寶座啫。嗱，咁佢自圓其說啦，咁但係好可惜咧，呢一樣嘢咧就後世嚟講咧就好差個榜樣咧，就引進咗呢一個所謂對邪神嘅敬禮。咁所以咧，點解聖經作者後尾對呢個人或者對呢個皇帝咧嗰個評價咁差就咁解？其實咧都唔難理解嘅。喺舊約之後，無論係歷史書啊、先知書都好，佢對一個皇帝好與壞嘅評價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嗰個皇帝係好皇帝。點解啊？佢尊敬天主咯。個皇帝係唔好個皇帝，因為佢拜邪神咯。其實就唔難理解嘅。OK， 好啦，咁一直殺落去咧，你見到另一個喺北國比較重要嘅皇帝，講咧就係亞哈布。咁亞哈布咧就亦都係喺聖經裏邊一個聲名狼藉咧，即係臭名遠播嘅皇帝。點解咧？就因為佢娶咗一個外邦嘅公主叫。即係 Jezebel， 我唔記得咗中文譯乜啦。咁咧佢咧就兩夫婦咧就真係引進咗邪神敬禮啊！咁搞到成個國家咧都係拜邪神，就話引進咗好多外教個先知啊！嗱，咁就正係喺呢個時間咧，厄利亞先知出現啦。厄利亞先知就係我哋即係成日都聽厄利亞先知，就係嗰個時間出現。嗱，你如果留意咧，今個禮拜日嘅讀經第一篇咧，讀經一就係講厄利亞先知嘅，就係講佢有一次即係走咗個山窿嗰度俾人追殺好似，咁咧就天主叫佢咁天主喺地震嗰時又唔係天主嚟，又去呢個暴風嗰時天主又唔喺度，幾時天主喺度啊？喺微風嗰陣時候，即係喺一個好咁呢度想講天主嘅慈愛，咁所以大家留住今個禮拜讀經一啊。所以咧，我哋有時對舊約有啲基本認識啦，我又唔敢講話好，我自己都唔好深入。咁但係你有啲基本認識咧，再睇呢啲離散讀經係好有意思，好有趣味。咁咧就厄利亞先知最出名嗰次，咁大家都知啦，就話即係出嚟鬧嗰對夫婦啦，個皇帝同皇后話佢哋敬拜邪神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後尾就搞到即係天主透過佢就令到個國家旱災。咁後尾咧就有一次同邪神嗰啲先知比試，大家記唔記得啊？喺邊度啊？喺掹卡姆啊嘛，喺呢一個。卡姆係咪加爾默羅？即係今日即係掹卡姆嘅，即係加爾默羅山喺北國嘅一個先知，一個山嚟噶。嗰個先知咧就係厄利亞就話喂，大家整兩個壇啊，即係祭壇啊，大家就有啲祭品喺度咧，就求你個神，我求我個神，睇下邊個神嚟燒咗啲祭品，咁啊知道邊個神係真神咯咁樣啊。咁當然後尾就厄利亞贏咗啦。咁呢個亦都睇到當時嘅拜邪神嗰個風氣好勁。咁後尾嗰兩個皇帝梗係唔中意厄利亞啦，咁都要追殺佢咁。咁後尾厄利亞就走啦咁。咁厄利亞就即係好多事件嘅，咁就即係除咗從呢個邪神比試啦，咁後尾嗰個皇帝又霸佔咗人哋嘅葡萄園啦，咁佢又去鬧個皇帝啊，咁後尾就都即係所以佢同個皇帝嘅氣氛都好緊張啊。咁後尾佢係升天嘅，厄利亞升天啊。OK， 咁另外譬如有其他幾個皇帝，即係都其他有幾個先知，譬如都重要嘅，譬如呢個阿毛斯先知啦，歐西達先知，呢啲都係北國嘅先知。咁佢哋譬如阿毛斯先知就好強調，因為當時真嘅嚇，其實有時點解有啲人成日問我喂，拜邪神有乜咁大件事啊？就係因為拜邪神咧，除咗係個道德敗壞咧，令至到個社會公義都冇咗。咁阿毛斯先知就係一個好清楚喺嗰個年代咧，佢出嚟咧就鬧嗰啲以色列人咧，就因為北國嗰啲人咧，就因為佢哋拜邪神嘅關係咧，令到社會個道德咧係衰退。
個道德衰退唔係淨係指即係邪淫嗰啲，即係唔係男女色嗰啲，唔係即係除咗邪淫啊之外咧，嗰個社會公義都冇，即係嗰啲富有人去剝奪啲窮人啊，即係今日都有啦，坦白講。咁所以阿毛先知書係一本好社會性、好社會正義嘅先知書啊。咁歐西亞先知咧就係鬧佢哋，因為歐西亞先知自己娶咗個妓女，即係天主即係安排啦咁，佢就用佢呢個故事去表達啦，即係天主即係以色列人就好似妓女咁樣破壞咗佢同天主嘅盟約，咁呢個都好清楚嘅。OK， 好啦，咁南國方面咧就你見到有3個名咧，就即係有幾個名係黃色嘅，咁呢啲其實就係一啲比較好嘅皇帝，咁其實都係啦，係好過皇帝意思就話佢係願意係咁其實咧有幾個都重要嘅，譬如亞哈次呢個皇帝唔好嘅呢個皇帝啊，咁但係咧就佢嗰時有個問題係咩咧？就係佢嗰時咧就因為北邊個國家北邊敘利亞咧同埋呢一個北邊以色列咧就想邀請佢一齊去打亞述，咁佢話唔制，咁變咗咧就。佢嗰兩個國家咧，即係敘利亞同埋呢一個咩個北國咧，就想再嚟打佢，佢就好鬼驚。咁佢咧就，所以嗱嗰時出現邊個先知咧，就伊撒意亞啦。嗰時出現嘅先知伊撒意亞啦，伊撒意亞咧就叫佢嗱，你唔使驚，天主會嗱呢個大家可以聽一聽，希望大家伊撒意亞呢度啊，大家聽一聽伊撒意亞當時點樣叫佢唔使驚啊。雖然你而家有啲敵人嚟打到嚟咋，你唔使驚。點解啊？因為天主會俾一個徵兆你，一個女士會懷孕生子啊。佢個名字就係叫厄馬奴爾啦。呢個就係嗰個背景之下出嚟嘅一個預言嚟嘅。嗱，當然啦，今日我哋知道咧，呢個預言佢將來係指耶穌啦，因為馬太福音都直接引用咗呢段。但其實呢個預言出現嗰陣時候，其實係嗰個年代咧，其實天主呢個預言第一個實現唔係耶穌嘅，呢個預言第一個實現咧係佢個仔係希則克亞王，就係嗰時佢兵臨城下，先知就話你唔使驚，天主會俾一個標記你，俾一個徵兆你，代表住咧天主會永遠保護你呢個王朝。咁就係一個女人會懷孕生子，就係個皇后啊。其實佢講過個女人係皇后，係亞哈次嘅皇后，而亞哈次呢個皇后生嗰個仔咧就係希則克爾。當呢個仔大咗嘅時候咧，你就會解除咗你嗰個戰爭嘅威脅。佢想講呢樣嘢嘅，咁但係後尾當然啦，我哋天主教喺聖神嘅光照之下咧，知道呢個預言咧，除咗有係嗰個年代嘅實現之外咧，去到耶穌咧，其實佢另一個更加深嘅預象咧，就講緊耶穌基督嘅。咁所以好清楚，所以有近期嘅實現同遠期嘅實現啦。咁呢個我哋喺聖經學上面都有呢個講法啦。OK， 咁所以就呢個就講緊呢個厄馬奴爾嘅預言啦。咁嗱，希則克亞咧就係嗰個 BB 仔啦。其實咧就係。其實希則克亞就係厄馬奴爾呢個預言原本講嗰個 BB 仔，後尾就我哋知道喺聖神光照之下咧，其實呢個預言將來係講指緊耶穌嗱，兩個都成立嘅，兩個都冇錯嘅。OK， 咁呢個希則克亞咧就可以話係當時嚟講一個好嘅皇帝。點解一個好嘅皇帝？因為佢就將佢阿爸做錯嗰啲，因為佢阿爸後尾咧就即係雖然先知同佢講話唔使驚，天主會幫你，但係佢都驚啦，佢就投靠咗亞述啊！呢個大件事啦，因為投靠咗亞述，應咗亞述做佢嘅宗主國咧，佢就引入咗亞述嗰啲邪神敬禮。咁呢個後尾先知都鬧佢嘅。OK， 咁但係到佢個仔咧，希則克亞就好好嘅，希則克亞咧就有一個好皇帝啦。咁佢咧就將佢阿爸之前崇拜嗰啲邪神咧就唔要啊，自己就尊敬翻唯一天主。同埋咧佢呢個啦，睇一睇啦，喺聖地一個好重要嘅古蹟係佢搞出嚟。咁因為當時大家知道耶路撒冷城咧就裏邊咧就冇水嘅，即係缺乏水。咁佢就當時做咗一個好重要嘅工程咧，佢就做咗條瓦尤特咧，即係由地底 A 夸特啊，唔係瓦尤特嘅，咁就由將呢個耶路撒冷外邊一條基洪泉啲水咧引入去耶路撒冷城牆裏邊，去咗邊個咧？就去咗嗰個池就叫做史羅亞池。咁呢個好出名嘅史羅亞池。如果你哋有聖地朝聖，咁史羅亞池咧喺新約都出現過嘅。如果你留意咧，耶穌基督咧喺約翰福音裏邊咧叫過嗰個盲人去洗隻眼，後尾洗完之後睇得翻嘢，嗰個咪史羅亞池咯。呢個史羅亞池就係希則克亞起嘅。佢原本係愛嚟引啲水入去耶路撒冷，等耶路撒冷咧啲人有水用咁解嘅。OK。好，咁之後咧就亦都到佢個仔又唔掂啦，佢個仔又係拜邪神啦。咁再經過咗幾代之後咧，咁就約史亞呢個睇一睇，約史亞咧就可以話係以色列國裏邊咧，你見到就係佢最後一個着黃燈噶啦。咁就最後一個咧可以話係好嘅皇帝，佢敬拜天主。咁咧就一方面將啲邪神敬禮摒除晒啦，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咧就頒布咗一個法令啦。呢個咧對後世係好重要嘅，到今日都重要噶嚇。佢就係宣布咗咧。
耶路撒冷嘅聖殿咧係唯一祭獻天主嘅聖殿。嗱，呢個好重要。呢個可能我上次都講得唔詳細，就係其實咧喺約書亞之前咧，其實咧當然聖殿係朝拜天主嘅地方啦，但係佢哋有時都會其他嘅山咧係朝拜聖殿，有時所以依家同撒瑪利亞會講多少少，點解撒瑪利亞同猶太人有拗撬就呢樣嘢。咁因為撒瑪利亞就話喂，我自己喺我自己嘅山度拜天主唔得嘅咩？一定要去你嗰度咩咁樣？咁但係喺約書亞皇帝做嗰陣時候咧，佢有幾個公職嘅。第一公職咧就係佢有一次就話唔知點樣揾翻本生命記出嚟，咁啊同嗰啲子民咧就再定呢個盟約啊。大家有興趣自己睇睇嗰個講法。第二樣嘢就係佢頒布咗個法律咧，就係只有耶路撒冷嘅聖殿係祭獻天主嘅地方。所以你就睇到點解去到耶穌嘅時代嗰時候咧，佢哋每一年咧都有3個時間咧要去耶路撒冷啊嘛。就算唔係住喺耶路撒冷，包括咗逾越節、五旬節同埋帳棚節，佢哋要去耶路撒冷。點解？因為喺佢哋嗰度過節啊，佢哋喺嗰度過節咧，因為只有喺耶路撒冷嘅聖殿先可以宰殺呢個羔羊或者啲牛族咧去朝拜天主啊嘛，所以就講咗呢樣嘢。點解嗰啲猶太人會一年成日都去耶路撒冷又走翻屋企咁樣？咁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亦都係後尾因為聖殿冇咗，燒咗俾巴比倫，或者後尾俾羅馬人消滅咗之後咧，到今日都冇聖殿嘅，所以到今日咧猶太人都冇祭獻嘅。我上次講咗啦，因為就係約書亞呢個措施咧，就係猶太人到今日都冇祭獻啊。咁我上次都講咗，咁反而咧呢個祭獻咧就喺新約嗰度流傳咗落去。我哋有新約嘅祭獻，咪就係耶穌基督嘅祭獻咯。今日我哋每一次開感恩祭舉行彌撒嗰陣時候，都係紀念耶穌呢一次一次而永久嘅祭獻，就係咁解啦。OK。好，我唔知會唔會深少少啦，希望大家聽得明咧就可以問我啦。OK， 嗱，睇到咧呢個就係亞述王嗰個亞述帝國嗰個版圖啊，你睇下嗱，呢個亞述帝國咁鬼大嘅，咁你話以色列啊同埋猶大咧就咁細嘅啫喎嚇，咁你真係嗰時都兵臨城下都幾驚嘅嚇。咁呢個就係佢哋個首都尼尼微城啦。咁如果你睇約納先知就有講呢個嚇 ，OK， 約納先知就有講尼尼微城，天主派佢尼尼微城咪呢度咯。咁頭先講嘅亞利亞先知啦，咁咧就佢係有就係啦，佢咧就因為嗰時北國好多先知喺度拜邪神，佢就決定同啲先知比拼啦啊！咁呢個就係後尾天主派啲火咧就係接納咗亞利亞先知嗰啲祭獻啊，咁當時就殺咗好多邪神先知，就咁樣嚟，咁個皇帝梗係唔中意佢啦，係咪？好啦，咁呢個就係頭先講過啦，咁有4大先知，咁其實佢哋都係南國嘅先知嚟嘅。咁但係根據最新嘅聖經詮釋學咧，我哋認為依撒意亞先知其實有3個嘅。個意思係乜嘢咧？即係話依撒意亞先知書得1本嘅啫，但係裏邊我哋相信咧係有3個作者咧都係 contribute 咧係去寫呢個依撒意亞先知書。點解咧？因為我哋分析佢哋嗰個寫書個背景、寫書嗰個內容同埋個風格係好唔同嘅，同埋好幾清楚咧，就係佢三個先，即係佢3段咧。寫嗰陣時候嗰個目的都唔同，所以我哋今日嘅最新嘅聖經詮釋學咧，認為其實有3個依撒意亞先知。咁即係好簡單，如果你問我就話，即係有啲人將1997年嘅報紙同埋2026年嘅報紙寫埋一齊，你後世一睇就知道，咦呢一啲應該係97年嘅嘢嚟嘅喎，因為呢啲係2026年嘅嘢嚟嘅喎，係嘛？咁譬如你話講，咁咪分到咯，咁一樣嘅啫。咁我唔識分啦，梗係嘛，我渣。咁但係有啲聖經學者佢分到嚇。咁所以第一依撒意亞咧就大約係公元前8世紀，咁就係依撒意亞1至39章。嗰陣時候頭先都講啦，就係依撒意亞面對一個問題咧，就係亞述好強，佢係想登併呢一個中東嘅，佢後尾真係滅咗北國啦。咁嗰陣時佢依撒意亞先知咧就係處於呢個環境裏邊咧，佢係南國先知嚟嘅，但係佢就同個皇帝講：你唔使驚嘅，天主會嚟即係支持你呢個王朝。但係好可惜後尾即係都嗰個南國個皇帝亞哈次咧都係對天主冇信心啊。OK， 咁依賴咗亞述。佢原本嗰時因為敘利亞同埋呢一個北國以色列打佢啊，咁佢天主叫佢唔使驚，天主會俾個徵兆你，就係有個女人會生個仔啊。呢個徵兆咧就。會表達天主嘅支持啊，但係佢都係驚，咁所以佢後尾投靠亞述咧，就亦都令到國家引入咗亞述嘅敬禮，咁呢個都唔好啊。OK， 好啦，耶利米亞先知啦，咁就係公元前7世紀呢個咧，耶利米亞先知其實就係去到一個即係南國滅亡啦。咁後尾頭先都講啦，約史亞係最後一個比較最後一個好皇帝啦，喺呢個聖經上面啊，佢之後嗰啲仔仔女女咧都係
即係拜邪神啦，咁天主都即係冇辦法。咁耶利米亞先知就預言咗呢個南國會滅亡噶啦，甚至乎咧就話即係天主會透過耶利米亞先，即係耶利米亞先知，甚至乎天主咧係願意透過呢一個敵人巴比倫咧係嚟懲罰佢哋，即係咁樣嘅意思嘅。所以咁好出名啦，耶利米亞先知除咗耶利米亞先知書之外，另外一本叫哀歌，大家都聽過係嘛？哀歌其實就係講即係南國滅亡咗之後咧，佢哋一啲即係詩篇咧去表達對亡國嗰種痛苦啦。OK 啊，厄則克爾就公元前6世紀，其實咧厄則克爾已經係充軍咗喺巴比倫之後，其實厄則克爾咧佢係南國先知，但係佢係第一批俾人捉咗去巴比倫嘅，所以佢喺巴比倫嗰度咧係做先知。咁佢嗰時做乜嘢咧？就係嗱，佢面對我頭先都講咗，巴比倫俾巴比倫捉咗去巴比倫嗰啲猶太人咧，大部分都係有錢階級嚟嘅，甚至乎有個皇帝都捉埋去嘅。咁佢喺以色列就另外立一個傀儡皇帝，嗰個皇帝捉埋去捉埋晒啲貴族啊嗰啲，咁所以全部都係有知識嗰啲人。咁佢咧就勸呢班人咧，嗱，你哋唔使驚，雖然咧你哋壞啊，你哋離開天主呢個盟約，所以就導致到國破家亡，但係天主永遠忠於佢嘅盟約，佢會帶嚟新嘅盟約。嗱，呢個厄則克爾咧，所以我哋有時話佢有幾段咧係同耶穌好有關係，因為佢就講天主會派一個人嚟救你哋，嗰個人係一個牧人啊。shepherd 啊，一個新嘅牧者帶嚟一個新嘅盟約就係厄則克爾啦。所以咧你睇耶穌嘅好多厄則克爾裏邊都係有好多關於耶穌嘅預言咧喺耶穌身上面實現咗，尤其是講到耶穌會係一個新嘅牧人帶嚟新嘅盟約呢一段咧就係厄則克爾啦。跟住頭先講到啦，依撒意亞先知啦，依撒意亞先知第二咧其實咧就係公元前6世紀嘅，咁個章節就係呢一個啦。佢咧依撒意亞先知第二其實已經喺巴比倫嗰時衝緊軍嘅啦。咁咧如果你又睇翻彌撒讀經咧，你就知啦。上個禮拜即啱啱過咗個禮拜嘅讀經一味依撒意亞先知55咯。佢嗰度其實佢已經係衝緊軍㗎啦，已經係亡咗國㗎啦。但係天主透過依撒意亞先知同佢講：你又係唔使驚，天主會有救恩，天主會同你訂立一個新嘅盟約。你只要聽天主説話嘅話咧，天主會恩典你可以享用一啲免費嘅嘢啊嘛。你記唔記得大家有去彌撒㗎嘛？係嘛？有冇啊？自己問自己啦。OK 咁但係有時好難講，去咗都唔記得噶嘛。所以我鼓勵大家其實即係去完彌撒之後，我而家喺灣仔堂區咧，佢就有張紙，即係有張彌撒單張，咁你翻去自己睇翻係好啊。咁上個禮拜讀經一就講呢度咯，就係講天主話你哋唔使驚，雖然亡咗國，天主會派救恩嚟救你哋嘅。你聽天主話就得到一啲享受到天主嘅恩典噶啦，同埋天主會嚟同你立一個新嘅盟約就喺嗰度啦。OK， 好，我哋到第三依撒意亞先知呢個就係再後啲啦，5世紀咧就已經係充軍完咗，翻去猶大嗰度咧就重建國家嗰個章節嚟嘅嚇。咁但係咧就依撒意亞先知第二都有幾個特異嘅嘢，佢就話咧呢個就好出名，我提一提啦。其實二三都有嘅，就係嗰個受苦僕人嗰個詩歌啊。咁點解其實到而家照我睇一啲舊約嘅聖經嘅詮釋咧，猶太人到而家都唔明嘅，即係點解？因為我已經講咗啦，先知依撒意亞先知2同3咧，其實佢都係講緊咧，你哋唔使驚，天主會嚟救你哋嘅，派人嚟救你哋。但係咧喺呢兩本書裏面就出現咗有幾個章節咧，譬如依撒意亞42啊、52嗰幾章就講緊呢個僕人會嚟受苦啊，所以嗰個好出名就叫受苦僕人嘅詩章。我睇過啲猶太嘅釋經書，其實佢哋即係我可能我自己孤陋寡聞啦。如果我講錯嘅話，如果有啲聽緊嘅係猶太經，對猶太有認識，甚至乎係猶太經師咧，大家溝通下，你同我你俾啲電郵啊。但係我睇過啲書，佢就話，即係猶太人到而家都唔好明嗰段講乜嘅，就係點解呢個嚟救我哋嗰個人會嚟受苦嘅咧？咁樣受苦僕人嘅詩歌啊嘛，譬如我哋每一年嘅苦難日咪讀依撒意亞52到依撒意亞53，咪呢度嚟嘅咯，咪講一個人會嚟受苦受難。最後帶嚟永恆嘅救恩啊嘛。咁嗱，我哋基督徒就明啦，一睇就知係講緊耶穌咯，係咪？咁但係猶太人咧就唔好明，所以好奇妙嘅。如果你哋有興趣，我絕對唔係一個舊約嘅叻嘅人，但係我越睇舊約，我覺得越有興趣。尤其是你同佢新約拼埋一齊睇嗰時，非常有趣味。你同學術嚟講都有趣味，同救恩嚟講更加係一個要感謝天主，感謝天主。點解咁得意？呢個救恩嚟到係透過耶穌嘅受難。而呢一樣嘢咧，記住我已經講咗啦，依撒意亞先知第二咧，即係話受苦僕人嘅詩歌寫成嗰陣時候咧，喺公元前6世紀，係離開耶穌500幾600年之前，先知已經預言咗有個人會嚟為我哋受苦，而嗰樣嘢喺耶穌身上面係完全實現咗，好奇妙啊！咁大家得閒再睇睇，即係睇到天主嘅救恩就係咁偉大。同埋嗰種普世性啊 ，OK， 好啦，咁最後就達尼爾啦。達尼爾好得意嘅，達尼爾成日啲人話佢一本先知書，其實照我今日嘅理解，其實達尼爾係一本小説嚟嘅。
即係如果你真係有興趣研究聖經，你知其實但係呢本小說嚟嘅。其實佢寫嗰時候係公元前2世紀，佢喺希臘統治嗰陣時寫，但係佢就用翻充軍嗰陣時候做背景，即係以古就奉今，咁就提醒佢哋咧係唔使驚。雖然我哋今日希臘統治嗰陣時候都受到迫害，但係你幾百年之前我哋都受過迫害㗎，唔使驚嘅。嗰陣時天主都幫我哋，今日天主都會繼續幫我哋。佢係咁樣嘅伯樂嚟㗎。咁所以嗱就即係希望我嘅研究冇錯啦。不過我照我嘅理解，呢本其實係本小說嚟。OK，即係金庸小說，以古即係明明係寫緊清朝嘅嘢，其實佢係講緊之後嘅事情，以古奉今咁樣解。OK。好啦，咁頭先都講咗啦，就北國滅亡咗之後咧，就10個支派就冇咗啦，咁就從此之後咧，就嗰啲喺北國嘅遺民咧，就叫做撒瑪利亞人啦。咁耶穌嘅時代當然係有啦。咁我前嗰排上網睇過，究竟今日仲有冇撒瑪利亞人咧？係有嘅噃。咁咧就今日仍然繼續係喺嗰個位，頭先講嗰個撒瑪利亞嗰個省啊附近啊。咁呢啲就今日就真係太好啦。今日咧就因為有 internet 咧，你上網撳兩個掣就抄到晒。咁我嗰時讀書就好慘喎，嗰時即係要去圖書館咧，即係我好老㗎啦，其實我都。咁我當年去讀書嘅時候咧，就即係要去圖書館抄翻啲書出嚟咧，就睇下啲照片咁樣。但係就今日你真係好簡單，你上 internet 你得 Samarian 咧就咁啊。如果冇記錯，佢話今日大約仲有8-9千人嘅撒瑪利亞人喺嗰個地方聚居緊嘅。OK，咁我頭先講咗佢哋同南國嘅猶大以色列點解咁大嘅爭執咧？就兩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血統嘅問題。猶太人到今日都唔中意佢哋咧，就因為認為佢哋係血統唔純正。但係佢哋就話唔係，佢哋都係以色列嘅子孫。所以嗱，你見到啦，佢哋都有佢哋嘅法律書，就係梅瑟五書啦，法律書梅瑟五書。佢哋到今日仍然舉行逾越節。呢個就係照我嘅理解，就佢哋舉行逾越節嘅情況。佢哋到今日仍然湯羊㗎。但猶太人反而冇咗，但係佢仍然湯羊。點解咧？因為猶太人因為佢哋堅持而家聖殿先殺羊啊嘛，所以冇咗聖殿咪冇羊食咯。但係撒瑪利亞人話我唔係啊，我冇聖殿呢個問題啊，所以佢哋到今日過逾越節咧都仍然係有羊食嘅嚇。咁我自己就其實有個心願，就我其實就我好希望咧，就如果下次去聖地朝聖咧，就我想去睇睇撒瑪利亞人今日嘅情況。不過即係呢幾年打仗嘅問題咧，就唔知董事哥會唔會幾時又去下聖地啊？咁留翻個位俾我得唔得咧？OK，我俾錢㗎，我俾錢。留翻去俾我嚇，咁我都想睇撒瑪利亞人今日情況。咁第一個問題就咁啦。第二個問題就點解猶太人同以色列人有咁大嘅爭拗咧？就係聖殿嘅問題啦。頭先講咗啦，因為嗱你睇翻耶穌喺約翰福音第4章，正正就係呢個問題啦。嗰個婦人講噶嘛，因為撒瑪利亞人咧後尾就喺隔離根山啊，唔知大家知喺撒瑪利亞附近嘅，咁就起咗間聖殿去朝拜天主。因為佢嗰時猶太人佢喺南邊，佢當然有聖殿啦，但係佢唔會落去聖殿朝拜天主㗎。猶太人都唔俾啦，呢班人即係唔係非我族類，咁唔俾，咁佢就自己喺隔離根山嗰度咧起咗。所以你大家做小功課，你聽完我今日呢個分享之後，你翻去睇睇《約翰福音》第4章，佢就講呢樣嘢。個女人講咩咧？就話喂，耶穌你就話喺耶路撒冷嗰度朝拜天主，我就話喺呢個隔離根山朝拜天主。咁耶穌點答佢？佢話我哋應該以心神同真理朝拜天主啊。呢個就係耶穌嗱，所以新約同舊約關係好深，就係呢個原因。如果你明白個背景，你就知道點解個猶太女人會同耶穌講啲咁嘅嘢，會講話我哋喺呢個山上面朝拜天主，你就喺耶路撒冷嗰度朝拜天主。因為當時真係咁樣噶，有大家不同嘅地方朝拜天主。但耶穌嘅回應就係話，又唔係耶路撒冷，又唔係隔離根山，我哋係以心神同真理朝拜天主。呢個好靚嘅講法啦。OK，咁大家記一記嗰度。咁完咗之後，即刻睇一睇《約翰福音》第4章。咁跟住頭先都講過啦，咁當呢個亞述國咧，嗱即係又好得意嘅亞述咧，即係喺當時喺歷史上面都係顯赫一時嘅帝國啦。但係去到612幾年，我記得612係嘛？係先612年咧就俾另一個強權咧係直頭成個國家吞併咗啊！咁咧就係巴比倫啦。咁呢個應該係第2巴比倫，因為喺遠古有第1巴比倫嘅，呢個第2巴比倫。咁咧就成立咗亞巴，咁咧你見到啦，喺當時嘅巴比倫嚟講咧，北國已經係冇咗噶啦，因為已經係俾亞述滅咗，咁巴比倫咧就繼承咗亞述啦，但係猶大仲喺度啊，你見到猶大仲喺度，咁但係咧當時咧都係差唔多兵臨城下噶啦嚇，咁咧就頭先講咗啦，耶利米亞先知都話嗱，你哋再唔悔改咧，就真係國破家亡啦咁甚至乎佢認為咧巴比倫帝國咧係天主派嚟咧，係警戒呢一個以色列民族，佢都有呢個講法啊，咁但係最後咧就
都冇辦法啦。咁咧就喺587年嗰時候咧，巴比倫最後咧，當時咧其實阿耶利米亞先知咧都勸呢個皇帝咧話你唔好同巴比倫打啦，你唔夠佢打㗎。咁但係當時即係個皇帝唔肯聽，咁啊即係打，咁最後咧就梗係唔夠人打啦。咁所以最後咧就俾呢一個巴比倫滅咗。咁巴比倫滅咗之後咧，就入咗耶路撒冷咧，就摧毀咗第一間聖殿啦，第一間聖殿。咁我已經講咗啦，就係話嗰時約櫃都冇，從此之後冇咗約櫃。咁但係咪係嗰場戰爭令到個約櫃冇咗？因為再前啲已經冇咗咧。嗱，呢個就喺歷史上面有少少即係要再研究啊，好難講呢個。OK，咁但係 anyway 喺巴比倫滅咗南國之後咧，就再冇出現過約版嘅啦，再冇出現。所以到耶穌時代嗰個聖殿咧係有間聖殿，但係咧就裏面個至聖所裏面係冇咗個約版。雖然佢哋仍然會入至聖所做贖罪日嗰個祭獻同埋獻香，但係已經冇咗個祭版，冇咗個約版啦。OK， 好啦，跟住呢度講少少點解咩叫做會堂同埋經師制度開始發展咧？嗱，呢個非常重要嘅講法。咁嗱，當啲頭先我講咗啦，被充軍去巴比倫嘅猶太人咧，都係啲知識分子或者係啲高級嘅工匠啊，佢就捉。但係好得意嘅喎，巴比倫亦都可能係即係天主嘅計劃，佢係冇逼佢哋通婚嘅喎。所以咧喺嗰時開始就佢哋有個反省好強嘅就係咩咧？同埋有啲祭司有啲司祭咧都俾捉咗去巴比倫。所以佢哋巴比倫裏面咧，除咗嗰啲皇帝啊，有一個頭先講咗有一個皇帝都捉咗去嘅。咁有個皇帝啊，有啲臣民啊，同埋有個司祭，佢哋開始反省一樣嘢，就係點解我哋作為天主嘅選民會搞到國破家亡咧？咁其實就唔使點樣反省嘅，先知都講咗你聽噶啦，就因為你唔要天主咯，你背棄天主嘅盟約啊嘛，係嘛？所以呢個就後尾成為咗成個猶太民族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中心思想，就係我哋要守天主法律。所以點解後尾有啲人甚至乎猶太人變咗一個咁強調守法嘅民族就係咁解，即係喺聖經上面咧，佢哋就喺嗰時開始成為咗一個強調守法嘅民族。因為點解啊？就係頭先個思想啦，就因為我哋之前我哋嘅祖先唔守法咯，我哋祖先唔守法激嬲咗天主，天主罰我哋咪國破家亡咯。不過唔使驚嘅，天主忠信，佢一定會救我哋守法就得噶啦。呢個就成為咗到今日咁，甚至乎有陣時我頭先講咗啦，矯枉過正咧，就到耶穌有時都會鬧佢哋就咁解啊。點解好簡單，即係安息日個問題啫嘛，即係為佢哋嚟講。安息日係乜嘢都唔做得，包括乜嘢醫人都唔得，救人都唔得，即係個醫生禮拜日係唔可以醫人嘅，因為呢個梅瑟法嚟講。咁耶穌咪鬧佢哋咯？耶穌話真嘅，耶穌真係鬧佢哋。睇翻聖經，耶穌話安息日係俾治病，因為俾救人，因為俾害人啦。天主立安息日係為人嘅好處，係要你去救人，唔係你去害人啊嘛。所以耶穌係我覺得係特登嘅，即係嗱呢個我小弟少少嘅自己嘅理解。耶穌係特登喺安息日治病，就話俾佢聽，你咁樣嘅理解聖經係錯。梅瑟法律係冇問題，但係你咁樣去理解梅瑟法律咧就有問題啦。咁所以咧就亦都導致到後尾點解啲經師，尤其係法利賽黨其實就係經師人，咁佢哋點解對耶穌咁多即係仇恨咧？就因為耶穌成日鬧佢哋啊嘛。咁就但係嗰啲經師就係咁啦，就係話即係佢哋強調守法啦。咁但係其實經師點解會出現咧，都有一個好實際嘅用途嘅。就因為當佢哋衝軍咗去巴比倫之後咧。佢哋呢個語言係轉咗，佢哋喺以色列嘅就梗係講希伯來文或者講以色列文啦，希伯來文即係以色列文啦，你當係咁。咁但係佢哋去到巴比倫之後咧，就講咗巴比倫話，巴比倫話就係叫亞蘭文啦，阿拉美文或者亞蘭文。所以耶穌 verbal 嚟講嘅咧，應該係亞蘭文嚟嘅。阿爸呢個字本身就係亞蘭文，即係阿爸父我嗰個嚇。咁所以個問題就喺呢度就話，即係佢哋已經唔。經過咗70年嘅充軍，佢哋已經唔係好識得希伯來文㗎啦。咁即係等於我哋用翻一個現世嘅例子，就係話我哋有啲人去咗移民去咗英國啊，咁經過咗幾廿年之後，話下一代咁唔識中文㗎啦嘛，除非你嗰啲父母帶佢去讀中文嘅啫，佢哋唔識中文㗎嘛，係嘛？咁佢哋個樣就係香港人或者中國人啫，但係佢成個思想啊講嘢都係即係英國或者美國人咁，所以咧佢哋嗰時就咁啦，佢哋咧就。甚至乎咧，佢哋會堂係點樣嚟？我都講少少。會堂咧就係因為佢哋喺充軍之前係冇會堂嘅，咁但係佢哋去到巴比倫充軍就諗一個問題啦，就話嗱，我哋而家北邊嗰10個支派又冇咗啦，又俾人通分啦，就亂晒龍啦。咁我哋得翻2個支派，猶太同本雅明。如果我哋再唔團結咧，死梗噶，冇晒呢個民族噶咯。所以佢哋開始咧就乜嘢咧？我頭先講咗第一樣嘢咧，就係強調守法。第二樣嘢咧就唔准同外族通婚，呢2個重要啦。第3樣嘢咧就開始所謂會堂制度，以前係冇會堂，以前佢哋去聖殿就做祭獻嘅啫。但係會堂嘅意思咧就係佢哋就係每一個禮拜嘅安息
禮拜五晚，佢哋係好嚴格守安息日，就係嗰時開始，因為佢哋要團結嘅民族。團結嘅民族透過宗教嘅氛圍，佢哋每一個禮拜嘅安息日咧，就為佢哋嚟講就一個非常重要嘅節日啦。佢哋禮拜五晚，因為佢哋安息日係禮拜五啊，記住啊，禮拜五晚開始，因為佢哋嘅咧猶太人計時間咧就過了晚上，過了早晨為第一天噶嘛，創世記講嘅，所以佢係黃昏開始一日㗎，所以佢哋個禮拜六嗱，記住啊，佢哋禮拜六係安息日，唔係禮拜日啊。舊約嘅安息日係禮拜六㗎，我上兩個禮拜講咗，係我哋天主教會好清楚將佢改咗禮拜日嘅咋，嗰個所謂守安息日變咗守瞻禮主日，係改咗人哋嘅嘢啊！佢原本聖經係守安息日，係禮拜五晚到禮拜六晚，佢哋好強調禮拜五晚要翻去食飯，家庭團聚喺個安息日晚餐裏邊咧，就紀念天主嘅拯救啊！我冇時間講噶啦，我希望可能補堂嗰時我會講少安息日嗰個儀式嘅，好靚嘅，其實同我哋今日嘅彌撒都似似地嘅。咁喺嗰個安息日晚餐裏邊咧，就每一個禮拜重申翻天主救咗我哋啊，我哋要忠於個盟約啊，咁就咁。你諗下佢個個禮拜都講一次，啲人係會熱心噶。咁啊到禮拜六朝頭早咧，佢哋就會去會堂，會堂咧就會會堂嘅禮儀咧就係、因為冇咗祭獻啊，會堂唔係俾祭獻噶，會堂冇祭獻噶，同我哋聖堂唔同，我哋聖堂有祭獻啊，因為耶穌嘅我哋有聖道禮、聖祭禮啊嘛，我哋今日嘅聖堂係嘛，彌撒咪聖道禮、聖祭禮咯，會堂係冇聖祭禮、冇祭獻啊，祭獻一定喺耶路撒冷聖殿啊，佢哋嘅會堂係聖道禮。聖道禮咧就係佢哋會讀聖經、讀先知書、讀呢一個梅瑟五書，3年做一個循環，同我哋都幾似嘅其實3年嘅循環，我哋都3年啊，咁就。甚至乎有啲聖經學者咧就話，今日我哋天主教嘅聖道禮咧，同佢哋嘅會堂禮係咪好相似，同甚至乎係咪源自會堂禮咧？啊，有可能嘅，其實有可能㗎。咁佢哋就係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問題係咁樣喎。由於佢哋咧堅持讀聖經咧，就要讀希伯來文，係咪？佢哋咁但係慘啦，佢去到巴比倫嗰班人都唔識希伯來文。頭先我講咗啦，嗰班變晒鬼仔鬼妹度都唔識巴比倫文，唔係都唔識希伯來文，淨係識得呢個乜嘢啊？亞蘭文。咁聽嗰啲經嗰啲人喺度讀舊約聖經用希伯來文，佢哋唔識聽㗎，咁點啊？唔驚經師啊，所以經師就咁樣走出嚟嘅。經師就係話咧，你唔識聽唔緊要，我翻譯同埋咧我解釋啊，所以經師就咁樣出嚟。所以經師係充軍之後咧，因應當時嘅環境係好自然出現嘅一樣嘢嚟，好自然出現嘅，就係主要就係我嚟解釋聖經，翻譯即係。讀完聖經之後解釋嘅聖經啊，咁同我哋今日神父嘅彌撒裏面嘅講道係好似，其實係好似解釋聖經啊。咁後尾當然啦，耶穌再鬧呢班經師，就係有時會唔會我唔會用曲解呢個字，但係會唔會係過咗咧，過咗位嗰火位，甚至乎趨向好嚴格，或者係有啲繁文縟節嗰個地方咧，咁呢個要值得去深究。但係咧基本上經師係咁嚟，經師喺舊約聖經其實係冇呢一個職務嘅，係到充軍之後先有呢個職務。咁但係到耶穌時代梗係有啦。咁其實所謂嘅法利賽人或者法利賽黨咧，其實某程度上面就係經師黨嗰啲政。其實法利賽黨係一個即係香港以前都有政，而家都有所謂啊。即係譬如民建聯啊、民主黨嗰啲咪政黨咯。咁當時法利賽其實係一個黨嚟，嗰班人大致上都係經師嚟。咁呢個就我自己影嘅相啦。咁我聖地朝聖嗰時候，呢個咧就葛法翁。咁葛法翁大家知咧就係即係伯多祿啊，我自己嘅聖人嘅故居。咁咧就我哋去到佢嗰度咧，就都有間會堂。咁喺會堂咧就即係原本係喺巴比倫嗰度出現嘅。後尾當猶太人咧離散去到世界各地嗰時候咧，佢哋都起會堂。咁啊用翻嗰個方法去維繫住每一個地方嘅猶太人，就咁解嚇。OK，咁好得意嘅呢啲真人嚟嘅噃，啊呢啲真人，因為呢啲係我啲團友嚟嘅喎。咁我哋嗰度就聽聖經啦。咁呢個當然係一個遺跡啦。咁但係亦都冧咗㗎啦。咁呢個就係其實喺思高聖經裏邊抄出嚟嘅，就當時啲會堂嘅復原啦。咁咧就嗰時嘅會堂咧，可能有2層嘅。咁通常係乜嘢咧？點解分2層咧？就係男人喺下邊喺第一層，女人就係第2層嘅。即係呢個佢哋到今日都係猶太人到今日咧，就係男女都係要分開嘅，祈禱都分開嘅喎嚇。咁樣咁通常咧就係男人就喺第一層，女人就係第2層。咁如果得1層嘅會堂點咧？就係男人喺中間，女人就喺兩邊嗰啲 aisle 位或者嗰啲corridor 位嗰度。咁呢個就佢哋聖經卷軸啦。嗱，記住聖經原本咧就初頭嗰時就唔係一本本好似我哋今日咁嘅，係一卷卷嘅，一卷卷。咁咧就有個經盒裝住佢咁樣。咁裏邊咧係用一啲即係牛皮紙嘅，所以嗰時如果要寫本聖經係非常貴。咁你諗下，即係
要劏幾多隻羊先至先至可以攞到足夠嘅羊皮去寫聖經咧？咁你諗下幾嚴重？咁同埋咧，佢哋當時手抄聖經係好嚴格㗎，即係要祈禱啦。咁佢哋有個 pointer，佢哋甚至乎咧唔可以去手接觸個聖經，有個 pointer，而家俾大家睇下。咁呢個我只係朝聖嗰時候咧，嗰個一個經盒裏邊咧就呢個布啦，嗱見到啦，我上次都講過十誡版啦、七盞金燈台啦，咁呢啲都係即係佢哋以色列今日民族嘅標記。嗱呢一個係達味之星啊，Star of David。咁我呢度解釋少少，好多人都問我點解呢個兩個三角形咁樣拼埋咧就叫做大衛之星咧？嗱 David 呢個字我諗大家識串啦，即係唔好介意，我英文就麻麻地，不過我都識串 David 嘅，就係 David 啊嘛，係咪 David 啊嘛？咁所以第一個係 D， 最尾嗰個都係 D， 而 Delta 三角形 Delta 呢個字係 D 咁解嘅，D 字係 Delta 啊嘛，咁所以咧三角形係 D 啊，所以兩個三角形其實就係兩個 D 咁解，所以就係代表住 David， 所以就係呢個 Star of David 就咁樣解嘅呢個星啊。所以咧到今日咧十誡版啦、七盞金燈台啦，同埋呢個兩個三角形，即係兩個 D 啊 Delta 兩個 D 就成為咗以色列一個民族嘅標記啊。尤其是佢哋仍然相信達味個王朝係永不滅亡。我間會講少少。好啦，頭先都講過啦，就538年嗰時候咧，538年嗰時候咧就巴比倫又好快又亡一個喎，就好得意喎，即係100年都又換一個，咁嚟替代佢嘅咧就係波斯啊 Persia， 即係今日嘅伊朗。我再講多次啦，巴比倫就今日嘅伊拉克，波斯就今日嘅伊朗，其實喺隔離鄰居嚟嘅。咁當時嗰個皇帝就叫居魯士，居魯士係一個係天主嘅受傅者啦，好得意喎！伊撒意亞先知甚至乎叫佢做即係天主嘅受傅者喎。點解咧？就因為咧佢哋受傅者即係被傅油咁解啊。就係天主認為咧呢一個都原來係天主派嚟嘅使者，雖然佢係一個外邦嘅君王喎，但係佢係天主嘅使者。佢係咩咧？佢釋放嗰啲人咧係翻咗去猶大啊，咁但係咧就唔係一個獨立嘅國家，咁咧就係一個殖民地啦。從此咧就開展咗咧猶太人咧就成為咗殖民地嘅歷史啦。佢哋原本係亡咗國，俾人衝崩咗巴比倫，但係去到波斯嘅時候咧，波斯王居魯士咧就放翻佢哋翻去耶路撒冷，但係咧就唔係一個獨立國家，佢哋可以自治啊，有佢哋自己嘅司祭，有佢哋嘅經師，冇皇帝啦，因為佢哋殖民地啊嘛。咁咧就某程度上面咧，由於冇咗皇帝咧，就司祭就成為咗嗰個民族嘅首領啦，差唔多啦嚇。咁咧就俾佢容許翻佢哋有佢哋嘅宗教啊，咁樣嘅統治嘅方法。咁波斯王咧就派總督啦去管佢哋。由於猶太人係一個殖民地咧，佢哋冇完全嘅自治，就靠波斯或者之後其他嘅國家派長官嚟管佢哋咁解。OK， 咁嗱，咁當時嚟講咧，就有一個總督就叫做則魯巴貝爾。其實咧，佢如果我冇記錯，佢本身其實大衛子孫嚟㗎。咁佢當時咧就被委派咧，就帶住呢班人咧。其實佢係唔係第一個，佢之前已經有批人翻咗去，佢第二批翻去嘅。咁佢翻咗去之後咧，佢就一個好虔誠嘅人，佢就好重視係咩咧？重定翻個盟約，同埋咧要求咧係重建翻間聖殿，因為聖殿咧係587嗰陣時候咧就俾俾巴比倫燒咗冇咗啊嘛，所以佢咧就翻到回國嗰陣時候，佢就話第一樣嘢，你睇到佢哋啊，第一樣嘢係起翻間聖殿啊。咁跟住咧，佢哋起翻間聖殿之後咧，就即係祝聖啦，跟住就好開心啊。咁咧就呢個就係歷史上面第二聖殿啦。嗱，第一聖殿我講過，第一聖殿就係撒羅滿王起嘅第一聖殿，後尾冧咗之後咧，第二聖殿咧就係佢哋回國充軍之後咧，回國翻去起嘅地，就係則魯巴貝爾起嘅聖殿。咁啊，猶太教開始定型啦。頭先講啦，充軍嗰陣時候，佢哋諗下啊，點解我哋國破家亡咧？因為我哋唔守天主法律，所以我哋要從此之後，我哋要洗心革面啦，我哋唔可以再犯法噶啦，我哋唔可以犯天主嘅盟約啦，我哋要守法啦。咁所以咧，猶太教就喺呢個咁樣嘅背景咧，慢慢成型啦，強調守法啦，強調安息日，所以為猶太一個虔敬嘅猶太人咧，一定禮拜六係唔做嘢嘅。我記得我細個好得意，大家知唔知我住觀塘㗎嚇？咁啊，觀塘有間鱷魚恤大廈。咁咧，佢哋好得意嘅，鱷魚恤大廈咧就即係生產 T 恤啦，梗係。咁佢哋禮拜六係閂門嘅，禮拜日就開工嘅，好得意嘅。咁我就問我爹哋，我點解咁得意嘅？嚟嗰個禮拜六、禮拜日先休息，佢禮拜六休息嘅。嗰時好細個唔知。爹哋話佢哋猶太人嚟噶嘛，猶太人守禮拜六嘅。咁我明啦，原來猶太人禮拜六係攞安息嘅。咁我都試過喎，我試過一次去猶太去聖地朝聖咧，咁啊禮拜五都幾晏咧，就諗住去買聖物啦。咁啊去到間猶太嗰啲飾物嗰度想買，咁啊就諗住諗下先啦，唔好即係你知香港人啦，即係格價啦嘛，係嘛，咁啊走啦。咁啊禮拜六諗住再去啦，佢唔開門。
啊買唔到啊，咁啊後尾又飛走咗，咁啊有少遺憾啊，所以記住佢哋禮拜六係休息嘅。OK，好啦，安息日啦，聖潔法就係點解？即係好強調，佢係聖潔嘅民族，所以你見到耶穌個年代好多咩取潔禮啊嗰啲，即係大家知啊嘛，係嘛？即係嗰個咩加納婚宴啊嗰啲水啊，原本我哋洗腳噶嘛，即係變水為酒嗰啲啊，咪就係啲聖潔法咯。譬如女人月經之後又要取潔啦，生咗 BB 之後要取潔啦，嗰扎嘢啦，即係不潔嘅食物又唔可以食啊。點解咁強調嗰啲嘢咧？就喺呢度慢慢開始啦。割損禮好強調割損禮啦，因為割損禮我已經講咗，割損禮就係佢哋咧即係進入猶太教，即係等於我哋洗禮咁啦，嗰一個儀式啦，同埋咧係標記住一個標誌，一個象徵咧係一個我哋係天主選民，天主選民。啊，當然我已經講咗，我下個禮拜講，保祿係後尾即係喺天主教徒點解唔需要割損，就係因為係保祿嘅功勞，真嘅聖坡。如果唔係，我哋都好麻煩嚇。好啦，編輯聖經嗱，呢個要講少少啦，就係由於佢哋當時見到咧，如果佢再唔整理翻佢哋民族嘅資料咧，佢哋驚好似北邊嗰10個支派咁會冇咗，所以嗰時開始就編輯聖經。嗱，編輯點解用編輯呢個字咧？其實喺舊約聖經裏邊，由創世紀開始去到公元前500年咧，好長嘅歷史咧，佢哋靠口傳咧係已經係即係有個口傳嘅系統，甚至乎有啲經典喺度。其實譬如你咩阿羅恩典啊、阿威典嗰啲，其實已經喺度有啲嚇。咁但係佢哋喺充軍嘅時候咧，就將呢啲應有嘅嗰啲經典咧，開始編輯佢成為今日嘅書，今日嘅梅瑟五書就大約喺嗰時編。但係嗰啲事發生嘅當然喺之前發生咗，甚至乎已經有一啲典籍啊。你可能深啲你唔知噏乜嘅，不過我真係冇時間解釋啦。嗰時有幾本嘢書嘅，譬如阿威典啊、阿羅恩典啊，後尾有司祭典啊，嗰啲都係其實係舊約聖經一個重要嘅來源。嗰時已經有喺度，司祭典就喺巴比倫啦先有啦。咁但係佢哋喺度噶啦，咁但係咧就喺嗰時開始咧，佢哋開始編輯，將佢哋咧係變成一本即係書，甚至乎要求啲人去要誦讀啊咁，所以後尾出現咗托拉就係梅瑟五書啦，法律書就係馬其同埋其他書就都出現啊，佢哋好重視啊，咁啊重視聖殿嘅祭獻啦，一定要去根據約書亞王嘅法律，一定只可以喺聖殿祭獻啦，係嘛？咁同埋就禁止其他地方祭獻啦，一年要去耶路撒冷3次朝聖啦，咁呢啲啦嚇。跟住咧就好快咧，就巴比倫亦都亡咗俾波斯就亡咗俾一個好大嘅，大家都知啦嚇。公元前3至4世紀咧，就一個好重要嘅王國出現咧，就係亞歷山大利亞啦。就係我哋成日好出名嘅亞歷山大利亞王，就係希臘王朝啦。嗰時希臘興起啦，咁希臘咧就贏咗波斯，亦都開始咧就統治呢一個以色列人啦，即係猶太人啊。初頭咧就用翻波斯嗰套嘅，即係叫佢做，其實唔係初頭，後尾都係就叫佢做乜嘢咧？就叫佢做呢個殖民地。波斯就派總督咧就去，唔係希臘就派總督去管佢哋啊。咁呢個咧初頭咧都好好地地嘅，咁啊嗰時叫馬其頓王朝啊嘛。因為其實記住一樣嘢好得意嘅。亞歷山大利亞咧，即係亞歷山大王咧，亞歷山大大帝咧，佢本身我哋今日就叫佢做希臘大帝啫，但係其實佢係馬其頓人嚟㗎，佢喺馬其頓嗰邊出世㗎，咁所以咧佢後尾咧就，但係佢死咗之後個王國分裂咗，咁咧就後尾以色列咧就輾轉咧就去咗一個王朝咧就係色雷柯，咁佢就其實係敘利亞王朝，但係希臘王朝嚟嘅，但係呢個王朝咧對猶太人咧就好唔友善啦，佢逼佢哋咧係要轉去拜希臘嗰啲。你知啦，我成日講希臘有好多嗰啲家，而家有套戲講奧迪斯，即係嗰個咩奧賽克，嗰啲咪希臘咪好多嗰啲神嘅，嗰啲希臘傳統嗰啲 myth 嗰啲好多 mythology 嗰啲神，咁咧佢後尾羅馬咪繼承咗佢咯，羅馬好多神，其實羅馬嗰套對嗰啲羅馬神嗰啲咩阿波羅啊嗰啲，其實繼承咗希臘噶嘛，咁。嗰時希臘皇帝統治猶太人咧就好唔友善啦，就逼佢哋要拜嗰啲希臘嗰啲神，唔俾佢拜唯一真主，就同埋甚至乎褻瀆間聖殿啦。即係如果冇記錯就話，即係要佢哋喺聖殿裏邊即係擺啲豬肉，因為佢為猶太人嚟講係好詐忌嘅，豬已經係不潔噶啦，你仲要擺佢喺聖殿，有冇搞錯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激到班猶太人咧就好嬲㗎。OK，咁後尾最後咧就有一個人叫做馬加伯，其實馬加伯個意思係解錘仔 hammer。咁咧就猶太馬加伯咧就起義啦，咁呢個就係即係馬加伯上書同馬加伯下書就有講。咁如果你留心水清咧，當時希臘人咧壓迫猶太人嗰時候咧，咪講過話有一個寡婦有7個仔咧，希臘人逼佢信嗰啲拜嗰啲邪神，佢哋唔肯咧，就即係逐一殺死嗰個古仔咧。我哋有時今日唔係有時，今日我哋彌撒裏邊都有讀過嗰個古仔㗎。
係咪有讀過故仔？係咪就係嗰個年代嘅咯？就馬加伯就係嗰個年代啦，就係話嗰啲希臘皇帝或者希臘嘅長官要逼佢哋拋棄原本對天主嘅信仰，拜希臘嗰啲神。嗰個女人同埋嗰啲仔咧，連續7個嘛都唔肯啊嘛，咁啊殺晒佢哋啊嘛。咁就係馬加伯書嗰陣時。好啦，咁啊馬加伯起義講咩咧？就係嗰時有個猶太嘅領袖叫馬加伯咧，佢就話：喂，咁唔掂嘅喎，即係你壓迫我哋，咁就組織咗義軍咧，就係反抗呢個希臘嘅統治。大約嘅時間咧就係公元前167年167嚇，咁咧就後尾係贏咗㗎，打贏咗希臘軍隊。咁咧就所以咧喺建立咗一個我哋叫做馬加伯王朝。咁呢個咧可以話咧喺歷史裏邊咧最後一個以色列或者我哋猶大啦獨立嘅王朝，就係公元前2世紀，大約係嗰個年代啦，就最後一個馬加伯王朝。OK， 咁佢打贏咗，sorry， 佢打贏咗希臘之後咧就攞翻間聖殿啦，就祝聖翻間聖殿嘅。咁咧，所以佢哋後尾就有一個節日叫做潔淨聖殿，或者叫光明節。咁咧就係而家大約係每一年嘅如果冇記錯，應該而家每一年嘅12月度，11月12月度。你有時聽新聞都有講嘅，佢哋希臘猶太人喺度慶祝咩光明節啊，燭光節，就係呢件事就係。但係其實佢喺舊約前面嗰邊你揾唔到呢個節日嘅，喺舊約前半部分你就係揾到帳棚節、逾越節同埋五旬節嘅啫嘛。呢個節係比較後期，就係嗰時講佢即係光復翻間聖殿之後咧嗰個歷史啊。OK， 咁頭先講咗啦，就馬加伯就做咗皇帝啦，佢打贏咗希臘人之後咧就兼任大司祭。嗱，呢個係好壞嘅例子嚟嘅。點解大家知道啦？第一，大司祭係必定係納米家族做噶嘛。咁但係佢嗰時咧，即係佢嗰時嗰個馬加伯就話：喂，我係皇帝啦，我做埋啦咁樣。咁呢個係喺歷史裏邊嚟講係佢哋一個比較唔好嘅地方。後尾搞到點解啲司祭同埋啲亂晒龍咧，嗰啲系統亂晒龍，就係佢呢樣嘢開始啦。呢度跟住重要啦嚇。咁咧大家睇睇張圖啦，呢個就係馬加伯啦。OK， 馬加伯咧原本咧就喺南邊嘅，佢哋猶太人啊嘛，係咪？我上次都講咗啦，南邊就係猶太，中間就叫撒瑪利亞，就頭先講啦。北國滅亡咗之後，剩翻嗰啲所謂嘅即係混血嗰啲啦、混種嗰啲啦，唔好介意，即係我用呢個字啊，即係如果有得罪多多抱歉啦。咁你嗰班混血混種嗰班人咧就撒瑪利亞人啦，北邊就加利納。呢度大家希望大家留意，即係我呢度要記一記啦。點解咧？解釋咗一樣嘢，就係點解猶太人咧後尾有啲人會上咗嚟上邊加利納住咧？就因為喺馬加伯嗰陣時候咧，佢哋嗰陣時嘅國勢好強，佢不單止咧就係打贏咗自己猶大嗰度咧係獨立咗出嚟啦，唔俾希臘統治啦，佢咧甚至乎佔領埋撒瑪利亞，佔領埋加利納亞。好啦，佢佔領埋加利納亞之後咧，就有啲猶太人咧就可能覺得咧佢喺南邊住咧就逼傑啲啦，係咪人多，咁諗住不如搬上去住啊，地方好啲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哋香港都有啦，係咪？住喺九龍啊，啲樓細啊，咁啊搬去新界啊，搬去天水圍啊，咁嘅地方大啲啊，會唔會咁咧？係嘛？咁所以一樣嘅啫，佢哋咧就唔有啲猶太人咧就喺馬加伯時代嗰陣時候咧，佢哋唔搬去撒瑪利亞嘅，因為撒瑪利亞嗰啲頭先講咗啦，大家世仇啊無謂啦，咁啊搬咗去加利納亞嗰度住。咁喺歷史裏邊咧，就有兩個人係好重要嘅人咧，就喺嗰個時間應該咧就係佢啲祖先就搬咗上去住。邊兩個咧？一個叫約瑟，一個叫聖母瑪利。佢兩個都係猶太人嚟嘅。點解佢哋會喺聖母？我已經講咗聖母領報，路加福音聖母領報嗰陣時候咧，聖母喺邊度領報啊？聖母喺加利利領報，聖母喺加利納亞領報噶。係嘛？約瑟嗰時都係住加利納亞噶，點解佢哋猶太人會上鬼咗喺上面住嘅咧？就係佢哋即係可能聖母媽媽嗰啲祖先，或者即係早一兩代啦，可能係亞納啊嗰啲早一兩代，或者係佢哋咧就由呢一個猶大地區搬咗上加利納亞，所以咧就嗰陣時咧喺加利納亞咧就有都好強大嘅猶太人社區喺度啊。咁大家知啦，係嘛？即係耶穌聖母媽媽嘅約瑟嘅故鄉就喺呢頭。另外12宗徒裏邊好多都係呢頭嘅噃，譬如伯多祿個葛法翁埋喺上邊嘅咯，佢哋都係嗰頭嚟。咁所以咧就解釋咗呢個原因，所以重要就咁解。咁同埋都解釋咗點解佢哋後尾耶穌都係加利納亞大啦，係咪？點解佢每一年都要南下去耶路撒冷朝聖就咁解啦？因為根據嗰時嘅法律咧，嗰3個節日都要祭獻天主，但係祭獻天主唯一嘅地方就係耶路撒冷，佢哋咪要落嚟咯，落嚟完之後咪上翻去咯。咁耶穌嗰3年嘅傳教行程咧就咁樣上上落落3年，咁到第3年之後咧，當然就係喺第3年嘅逾節咧就俾人拉咗，就咁解啦。
所以你睇到舊約，如果我哋即係我再講一次，我都唔叻嘅舊約，但係如果大家知多少少嘅時候咧，就對你理解新約聖經咧就個幫助好大啦。好啦，咁啊後尾咧就出事啦。咁咧就呢個馬加伯王朝咧，本來都好地地，頭先都講啦，係咪都好大下添，係咪？哇，去到加利利亞，但後尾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咧，就係兩兄弟爭皇位。咁咧就有個兩兄弟爭皇位，咁其中一個兄弟咧就知道唔夠另外一個兄弟打，咁佢點咧？佢話：喂，不如我哋揾其他人幫手啊！佢話好啊，揾邊個？揾羅馬人幫手。嗰陣時咧，希臘已經開始衰亡，羅馬咧就慢慢強大啊！大家知道羅馬其實就喺今日意大利嗰度發跡啦。你有兩個兄弟，即係飲狼奶大嗰度啊。咁咧就即係佢相傳嗰兩兄弟係俾隻母狼養大噶嘛。咁咧佢就其中一個兄弟就話：喂，就同當時一個羅馬嘅大將軍叫龐貝啊，大家聽過啦。羅馬喺意大利有個城市叫龐貝，後尾火山爆發滅咗個地方，咁嗰個地方就紀念呢個將軍嘅。咁同個將軍講話：喂，我想做皇帝，我大佬喺度壓住晒，你幫我打走個大佬，我做皇帝啊！咁龐貝就話：哇，梗係 happy 啦，係咪？即係其實有少少似我哋中國乜嘢咧，即係吳三桂啫。吳三桂引清兵入關，所以即係如果你中意睇歷史咧，好多嘢都好似其實。咁龐貝就話：好，我幫你啦咁樣。咁咧就喺大約係公元咧，呢個就羅馬帝國。你睇羅馬帝國幾鬼大咧？我去到講新約，我詳細講。由呢一個中東土耳其一直殺到英國倫敦都係，北非都係㗎。OK， 好啦。咁咧就去到公元63年啦，龐貝就幫嗰個其中一個王子咧就爭贏咗，但係咧呢個世界就邊有咁着數㗎，係嘛？羅馬人入咗去聖地之後咧就梗係唔走啦，就唔走，就喺度即係霸佔咗。而嗰個所謂嘅兄弟，即係雖然打贏咗個大佬，就趕咗個大佬走啫，但係佢自己都做唔到皇帝啊！佢只不過咧係做咗一個大司祭，即係羅馬人咧就俾翻個大司祭嘅銜頭佢啦，你做大司祭啦咁樣啊 OK， 咁咧就但係實際上個政權咧就落喺羅馬人之手。咁跟住咧，去到公元37年咧，即係大約係30年之後咧，當時嘅羅馬皇帝咧就奧古斯都。嗱呢個咧就要留意啦，呢個就正係我哋路加福音開始嗰幾節嚟嘅。路加福音開始咪講嘅，嗰時係羅馬嗰時係邊個做皇帝啊？奧古斯都做皇帝啊嘛。跟住個猶太王就叫克洛德。點解咁得意？又有奧古斯都，又有羅馬，又有羅馬，又有猶太王。嗰時唔係做咗殖民地嘅咩？就係咁解啦。嗱呢個人就好叻嘅，就叫克洛德。克洛德咧就係當時其實咧佢唔係猶太人嚟嘅大佬，其實佢係伊杜默亞人嚟嘅。其實伊杜默亞喺邊啊？就喺南邊呢度。伊杜默亞，大家睇唔睇到個 cursor？睇唔睇到啊？就係呢度。其實佢唔係猶太人嚟，佢伊杜默亞。不過咧，我頭先講咗馬加伯嗰陣時候咧，就打埋伊杜默亞，就變咗係猶大國嘅地方。其實佢唔係純正猶太人嚟嘅。不過佢醒啦，佢娶咗馬加伯王朝一個公主做老婆，所以其實佢又可以咁講啦，駙馬或者半個猶太人啦。OK， 咁佢咧就同呢一個克洛德，佢同呢個羅馬皇帝講，佢話：喂，即係用呢個賄賂啊，千方百計咧就冧掂咗奧古斯都，跟住奧古斯都咧就封咗佢做猶太王，就咁樣解。所以點解耶穌出世？嗱，呢個我希望講到呢度，大家都有啲興趣啦。即係其實就解釋咗路加福音啦。路加福音點解嗰時一講就話克洛德嗰時係做猶太王咧？其實咧佢係一個傀儡皇帝嚟嘅。佢本身第一佢唔係猶太人，第二咧就係佢係用即係金錢啊，用好多嘢去籠絡咗奧古斯都。奧古斯都咧就見到佢都幾醒目啊。其實佢係一個非常殘忍嘅人嚟嘅。大家知克洛德非常殘忍，咁咧就封咗佢做猶太王。其實佢係一個分封侯嚟嘅，佢就係幫羅馬人咧管理呢一個聖地嗰個位，就咁樣嚟。OK， 喺正就喺嗰個時間咧，耶穌出世。咁所以而家喺嗰度新舊約交替嘅時間啊。OK， 好啦，咁大家知啦，點解我頭先講話克洛德好殘忍咧？就係因為嗰個三國賢士記唔記得？個三國賢士同佢講話，喂，有個新嘅猶太王誕生咗喎。咁其實坦白講，其實佢自己都係佢叫做猶太王啫，但其實佢係聽命於羅馬噶嘛，係嘛？佢都係傀儡嚟噶嘛，即係有少似咩咧？有少似我哋打日本，即係打第二次大戰嘅時候咧，咪有個滿洲國嘅，個滿洲國咪溥儀做皇帝嘅，其實咁上下啦嚇。咁即係咩都要聽命於呢一個羅馬人，點解啊？咁但係佢嗰時好驚，即係驚嗰個新生嘅嬰兒搶咗個皇位啊嘛，咁佢咪殺晒啲 BB 仔咯，記唔記得啊？馬太福音有講嘅，即係初生嬰兒都死晒咯。OK， 好啦，咁大家講時間咧，耶穌出世啦。咁而嗰陣時候咧，已經講咗另一個好重要嘅思想係咪咧？就係默西亞思想。其實咩叫默西亞思想咧？我頭先都講咗啦，就係同上個禮拜有講呢個立堂神諭有關，因為立堂先知講明噶嘛，立堂先知咧係講到明預言咗咧，達味王朝永不破滅噶嘛，係咪？我講咗，咁但係死啦，但係達味王朝而家真係冧咗喎，咁點咧？咁所以咧佢哋咧喺先知嘅預言裏邊咧。
同埋喺其他嘅章節都有講，就話你哋唔使驚。天主會派人救你哋嘅，嗰個人咧係必定來自但未家族。我上次我係咪講咗嘅？大家記唔記得？記唔記得我講過？所以咧，所以今日嘅默西亞主義係咩咧？就係到今日都係嘅。猶太人到今日咧，佢都仍然期待緊有一個人你會嚟救佢哋。嗰個咧就係天主嘅使者默西亞。嗱，默西亞呢個字原本默西亞呢個字點解咧？默西亞就係受傅者啊。其實默西亞如果你想記得佢點解咧，你記得另一個字就係 massage。嗱，massage 咧，大家唔好有啲咩邪淫嘅思想，其實 massage 好正常，即係按摩啊嘛，按摩啊，真嘅按摩啊。咁按摩用咩嘅咧？按摩用油噶嘛，不嬲都用油噶嘛。咁所以其實受傅者咧，即係被人哋 massage 咁解。所以 massage 係動詞 ，Messiah 咧就 past participle 就係被人哋傅油嗰個，所以咪叫受傅者咯。massage 同 Messiah 同一個字根嚟嘅。咁所以咧，佢哋當時所謂出現嘅默西亞主義就係咩咧？佢哋期待緊有一個人嚟救佢哋，嗰個人咧係天主嘅受傅者，係 Messiah， 係天主嘅救主，佢係但未嘅子孫，佢係君王、先知、司祭，佢係嚟救我哋就咁解。所以成個默西亞思想就咁樣嚟，到今日都係嘅。到今日猶太人咧，佢哋如果你有興趣參加猶太人嘅逾節晚餐咧，佢哋最尾嗰個 part 叫做厄利亞之杯啊嘛。點解叫厄利亞之杯咧？就係因為佢哋相信咧默西亞嚟，佢哋唔承認耶穌默西亞啦，當然佢哋到今日都係等緊默西亞嚟噶嘛。但係而喺猶太嘅傳統裏邊咧，默西亞嚟之前咧，厄利亞會嚟噶嘛，所以佢咪有個厄利亞之杯呢個環節去紀念，即係希望厄利亞快啲嚟咯。厄利亞嚟咗，救世主咪嚟咯。佢哋到今日都有呢個思想噶。咁就為我哋嚟講，厄利亞嚟咗咪又加嚟咗啦。約翰洗者咪新嘅厄利亞咯，係嘛？約翰洗者啊，咪新嘅厄利亞咯。咁所以就我哋新約係認為嗰個先知嘅預言已經滿傳晒噶啦，但係佢哋就唔信咁，即係冇辦法啦。不過唔緊要，大家係好兄弟姊妹就得噶啦。OK，咁所以記住默西亞主義就話到佢哋今日仍然咧係期待緊默西亞嚟臨。呢個默西亞係天主嘅受傅者，係天主嘅使者，佢會帶嚟以色列民族嘅復興，佢係大衛嘅王朝嘅子孫。OK， 得噶啦。咁而事實上咧，基督呢個字咧同默西亞呢個字咧係同一個意思嘅，係同一個意思。默西亞係希伯來文 Messiah，massage， 被 massage 嘅人就 Messiah， 被傅油嘅人就 Messiah， 就係受傅者。基督呢個字其實一樣意思，佢係 Christos， 係希臘文嘅意思係一樣，用中文譯嘅咧就係咩啊？受傅者啊，所以耶穌佢真係基督啊，因為耶穌真係默西亞，因為默西亞講過次，默西亞同基督係同一個意思嘅，所以耶穌真係基督，佢就係天主派嚟拯救我哋嘅人，佢就係先知君王司祭。OK， 咁。當然啦，佢嘅角色猶太人唔接受，咁呢個我哋繼續祈禱咯，只可以。好啦，呢度講咗啦，咁啊大克洛德呢個就大克洛德啦。咁咧頭先講咗啦，佢唔係猶太人，佢係伊度默雅人啦。但係咧佢就聽命於羅馬，但係佢咧為咗籠絡猶太人咧，都做咗件好事嘅。佢就將第二聖殿咧擴建啊，就成為咗耶穌時代嘅聖殿啦。咁呢個就係耶穌時代嘅聖殿啦。咁其實有啲人就叫做第三聖殿，但有啲人就話唔係第三聖殿，係第二聖殿嘅擴建啫。咁冇所謂啦，你中意點就點啊。咁啊恐怖統治啦，同埋咧當時咧大司祭就由佢委任嘅。OK， 即係猶太人都其實真係冇乜自治嘅能力噶啦嚇。嗱，咁呢個就係而家我都係網上資料嚟嘅啫，就係一個聖殿，因為後尾燒咗㗎，再講落去知。咁呢個就聖殿嘅立體模型啦。咁已經講過啦，聖殿咧就同嗰時嘅會幕係一樣嘅嚇。咁咧就裏邊有聖所同至聖所。咁嗱呢度你見到啲門廊。聖殿嘅啲門廊咧，嗱，如果你睇聖經又好得意嘅，你睇聖經咧，你成日記載話耶穌咧喺聖殿嗰啲門廊嗰度施教啊，或者有啲人喺度等耶穌啊，或者有啲病患者等耶穌行奇蹟，咪呢啲位門廊啊。呢啲門廊嗱，呢度咧就外邦庭院嚟嘅，外邊咧嗱呢度就有講啦，外邊咧就係外邦庭院，就係人都入得嘅，但係入咗去呢度3號咧就係婦女庭院，就係女人先入得嘅，再入去咧就係男人庭院，就只係男人先入得嘅。以色列啦，女人庭院就係以色列嘅女人，外邊咧就外邦庭院就乜人都得，再入去咧就係男人庭院，就係以色列嘅男人，再入去咧就係聖所，就係司祭先入得。再入去就至聖所，就即係大司祭先入得。OK， 咁我上次都講過嚇。咁同埋咧就有呢一個祭獻啦，有呢個祭台啦，你見到啦嚇。喺外邊有祭台啊，每一日都有呢一個祭獻啦。但克洛德死咗之後咧，咁佢個王國好大啦。咁當時羅馬嘅做法咧就話：喂，佢將克洛德嘅王國，即係所謂嘅王國啦，分封王國咧，就一開三啊，俾咗佢3個仔。
第一個大仔咧就叫亞爾克勞啊，咁就係統治呢三個地方，就係猶大、撒瑪利亞同伊度麥亞。OK，第二個仔就叫做克洛德斐理伯，就統治呢啲地方，比較即係十城區獨立嘅嗰陣時，咁上面呢啲地方。第三個得意啦，第三個叫做克洛德斐理伯。克洛德斐理伯其實係克洛德其中一個仔嚟嘅，佢就統治加里肋亞。呢一個克洛德安提帕咧，就係邊個嚟嘅咧？就好出名嘅，就係佢咧殺死咗約翰洗者嗰個嚟嘅，記唔記得啊？因為約翰洗者鬧鬼佢啊嘛，約翰洗者鬧鬼佢就話：喂，你娶咗你兄弟個老婆喎。記唔記得嗰個講法啦？因為猶太人係有呢個習俗㗎，佢哋如果哥哥死咗之後，個細佬要娶個大嫂幫佢立嗣啊嘛，有呢個做法。但係約翰鬧佢：你哥哥未死喎，你做乜搶人哋老婆啊？唔好用個搶字啦。總之佢就咁，所以嗰個女士咪好嬲咯。咁後尾又好似記唔記得啊？就係佢叫個女跳舞。即係好似係壽宴啊嘛，係嘛？咁啊就喺克洛德嗰度跳。克洛德記住呢個唔係大克洛德啦，克洛德死咗噶啦。約翰死者嗰陣時候，克洛德死，但係克洛德死咗，呢個克洛德係佢嘅仔嚟嘅。咁就係跳舞啊嘛。跟住克洛德安提帕好開心，就問嗰個女仔：喂，你要咩禮物啊？咁個女仔就話：我要洗者約翰個頭啊嘛。記唔記得嗰段啊？咁後尾克洛德話死啦，佢開咗金口喎，咁點搞咧？咁啊真係俾人殺咗。約翰死者就攞咗個頭嚟啊嘛，咁就係嗰段，其實就係呢個克洛德啦。咁另外咧，如果你大家心水清咧，就仲有一樣嘢同佢有關嘅，就係當審耶穌嗰時候咧。所以嗱，我希望我今日講啲嘢咧，幫大家理解更加多新約啦。即係我唔係好叻嘅，不過希望大家都得益少少。咁咧，如果大家心水清咧，當耶穌喺公議會審完之後咧，咪提咗去比拉多嗰度嘅，記唔記得係比拉多？比拉多咧就唔想審佢啊嘛，跟住就問佢：喂，你邊度嚟㗎？喂，跟住知道耶穌係加利肋亞人。喂，得啦，加利肋亞咧唔係我管嘅，加利肋亞係克洛德安提帕管嘅喎，你去佢嗰度審啦，唔好去我度審。佢唔想審佢啊嘛，所以後尾耶穌咪去咗克洛德安提帕嗰度審啦。克洛德安提帕嗰度就玩咗佢之後，我又唔審你度，掟翻俾佢比拉多啊嘛，就咁樣解啦。就點解會喺所以咧大家聽完呢個講座之後，出年再聽耶穌嘅受難始末咧，可能會了解更加多啦。希望大家會了解更加多，就係咁嘅原因啦。OK，咁後尾都講少少啦，就係呢一個亞爾克勞咧，就太殘忍啦，太殘忍。咁後尾咧，連羅馬皇帝都頂佢唔順啊，真係頂唔順。咁咧就撤咗佢個位，就將呢三笪地方咧就直接撥歸羅馬管。羅馬咧就派個總督嚟管佢哋。咁其中個總督就好出名噶啦，就係比拉多啦。所以就解釋咗呢個原因，就係點解耶穌出世嗰陣時候咧，成個地方咧都係大克洛德管嘅，但係當佢死嗰陣時候咧，猶大同埋撒瑪利亞咧就係比拉多管。比拉多直接係羅馬個總督。如果我冇記錯咧，比拉多係法國人嚟嘅，今日高盧嗰度法國人。但係同比拉同時期咧，其實仲有猶大王嘅，即係加利肋亞仲有個皇帝嘅，嗰時就係安提帕，就係殺約翰洗者嗰個啦。咁喺當時都有啲不同猶太人嘅不同黨派啦，好簡單講講啦。法利賽人頭先講咗就係嗰啲經師啦，佢哋好緊張法律嘅。撒杜塞人其實就係喺歷史上面否認復活嗰班人啦。咁其實咧就係啲司祭、啲權貴。撒杜塞係權貴人嚟嘅，當時啲司祭就權貴，所以就係撒杜塞啦。厄色尼人咧就係嗰陣時係匿埋喺啲沙漠嗰度。厄色尼人有啲人咧就話似今日我哋嘅修會團體，有可能其實嗰啲就係一啲好追求好宗教上面追求好清高嗰啲人嚟嘅，即係佢哋放棄一啲城市嘅生活，去到一啲沙漠地帶嗰度咧做一啲修行啊。佢哋唔獨身嘅，唔結婚嘅，所以有啲人佢似今日嘅修會團體似嘅，亦都有啲人甚至乎話約翰洗者係咪厄色尼人咧，都有呢個講法嘅。不過即係唔可以證實啦，唔可以證實啦。咁耶穌嗰個時代係有厄色尼人。咁佢哋係男人嘅團體，守貞嘅，唔結婚嘅。咁佢哋會收養啲小朋友咧，就繼承佢哋。佢哋就好熱心嘅猶太人。咁熱誠黨啦，咁大家知道耶穌嘅12門徒裏邊有個叫熱誠者西滿咧，就係呢一黨噶啦。佢哋做乜嘢咧？佢哋唔係熱誠嘅意思，唔係話宗教熱誠啊，佢哋係政治熱誠，佢哋係想推翻羅馬帝國嘅。所以你睇到耶穌12門徒裏邊咧，係好乜人都有噶即係有啲即係出賣佢又有啦，有啲搞革命嘅又有啦，漁夫又有啦，稅吏又有啦，咁所以都大集會嘅。OK。呢個圖咧就講少少克洛德嗰個族譜啦，咁希望大家有啲興趣啦。OK。你見到咧頭先講大克洛德啦，有幾個佢有好多個老婆嘅，咁有3個仔咧，頭先講咗啦，就繼承咗佢做分封侯嘅。咁呢個就亞爾克勞啦，大仔，後尾頂唔順啦，羅馬帝國都頂唔順佢啊，佢兇殘到，所以咧佢就
就剝奪咗佢個皇位咧，就派總督嚟管佢嗱，其中一個就 Pontius Pilate，就係呢個就係彼拉多。OK，咁另外仲有兩個仔嘅就安提帕同埋腓利伯。嗱，頭先講啦，佢另一個仔咧就係腓利伯。佢有兩個腓利伯，佢兩個仔都叫腓利伯嘅。其中一個腓利伯咧，就同佢個侄女嗱，呢個就克洛狄亞。克洛狄亞咧就係要殺約翰死者嗰個嗱。其實咧就好鬼複雜嘅。你睇到其實咧當時克洛狄亞咧未跟安提帕之前咧就跟腓力嘅。其實佢兩個咧，其實呢個克洛狄亞咧係佢哋個侄女嚟嘅，大佬。即係其實如果我哋今日角度睇咧係亂倫嘅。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話克洛德安提帕約翰死者鬧佢有重要嘅，鬧克洛德安提帕。搶咗人哋老婆呢個固之然係衰啦，佢搶嗰個老婆其實佢哋兩個個侄女嚟噶，即係佢搶咗佢阿哥個老婆，而嗰個老婆其實係佢兩個個侄女嚟，即係你好鬼複雜啊，所以嗰個情況。而呢一個嗰個侄女咧就生咗個女就叫做撒羅美、沙羅米就係跳舞嗰個啦。嗱，你有講啊，馬可福音第6章就係呢個女去跳舞，就要求。克洛德安提帕咧殺咗約翰死者，就個古仔就咁，所以你見到個家族咧都好複雜嘅嚇。OK，咁但係咧佢另外一個孫咧就後尾都做咗猶太王嘅，咁就係呢一個 Agrippa 啊。阿格羅帕噶，咁啊其實有兩，都係佢呢個大克洛德啦。佢呢個孫同埋曾孫咧，後尾都做咗做咗猶太王嘅。咁但係佢兩個都喺歷史上面出現過嘅，喺聖經出現過。呢一個咧，克洛德阿個提帕一世咧，就係殺咗。後尾中途大使錄有講啊，佢就係殺咗約王個哥哥阿國伯嗰個啦。但其實佢就唔係，所以大家睇聖經要小心啲。如果你唔明嘅話，我希望我下次再講清楚。所以大家成日聽到克洛德，但其實咧喺聖經裏邊咧，新約裏邊有咁多個克洛德。當然呢啲全部都係佢啲子孫啦，但其實係好多個克洛德嚟嘅。去到中途大使錄咧，殺咗約望個哥哥阿國伯嗰個克洛德咧，唔係大克洛德嚟，係佢個孫嚟嘅。不過嗰陣時佢已經做咗猶太王咁解，大家明我意思嚇。咁跟住咧，佢另一個仔咧都繼承咗做猶太王，嗰個咧就係阿國提帕二世。咁呢個喺聖經都出現過嘅。佢嗰陣時咧，保祿中途俾人哋捉鬼咗之後咧，咪押咗去凱撒勒雅嗰度受審嘅。嗰陣時審佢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克洛德。所以大家嚟留意一下，其實克洛德嗰個族譜係咁樣嚇，咁啊可能大家聽一聽啦，都知多少少。好啦，咁最後都講埋呢個就即係今日結束啦，大家。咁咧就講到就係猶太戰爭嗱，呢個好重要嘅嘢。咁我頭先講咗啦，其實咧喺當時嚟講，羅馬人就統治呢一個以色列啦，即係猶太個地方咧。初頭就派克洛德去做猶太王啦，後尾就亦都經歷過總督嘅時代，就彼拉多總督，後尾又做翻猶太王啦。但係呢啲皇帝都係咩啊？都係即係。猶太人仍然嗰個民族性好強，佢要反抗羅馬人，咁所以喺66年嗰時候咧，就一次暴動之後咧，就反抗猶太人，反抗羅馬嘅統治。咁咧就羅馬聽到之後，咁梗係哇冇搞錯啊！咁咧就派軍隊咧去鎮壓啊！咁啊就係呢個好出名㗎啦，就係呢一個猶太戰爭嗱。其實新約有冇講過呢個猶太戰爭咧？係有㗎。如果你留意下咧，耶穌有一次喺橄欖山祈禱咧，橄欖山今日都有間聖堂叫主哭耶經堂，就佢喺橄欖山祈禱望到間聖殿嗰時候，耶穌喊啊嘛。記唔記得啊？因為跟住佢講話，將來每一個石頭喺另一個石頭上面就係講佢預言到咧，呢個聖殿會受毀滅啊嘛。嗱，呢啲資料咧聖經冇噶啦，我而家係補翻啲聖經冇，即係聖經梗係圓滿啦，但係即係喺歷史上面我而家講翻少少，等大家可以串聯咗落去耶穌嗰度。咁就係耶穌已經預示咗啦，70年嗰時候咧聖殿會被毀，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咁咧就羅馬派大兵鎮壓啦，咁咧就終於喺打4年啦，其實都好慘啊，打4年，最後咧喺公元70年嗰時候咧就攻破耶路撒冷，佔領咗耶路撒冷之後咧，就成間聖殿燒咗嘅，係第2聖殿，即係克洛德抗年嗰間好大間嘅嗰間，咁就冇咗聖殿啦。咁咧就從之後到今日都冇咗聖殿。OK，咁亦都間接令到一個行業冇咗嗰個叫司祭，因為冇咗聖殿。我頭先講咗啦，約史亞訂立咗聖殿係唯一祭獻天主嘅地方，所以到今日都冇司祭啦。同埋咧，佢哋今日食逾節晚餐，如果你參加過，你就知啦。佢哋耶穌時代嗰陣時仲有羊噶，嗰個晚餐裏邊係有羊噶，但係今日嘅逾節晚餐係冇羊，佢有個骨喺度做紀念嘅啫。因為逾節晚餐裏邊嗰隻羊一定要喺聖殿嗰度劏啊嘛，咁你聖殿都冇咗咯，咁冇咪所以逾節晚餐今日係冇羊嘅，冇羊，有條骨喺度。OK， 咁去到135年嗰時候咧，就猶太人過一次革命，但係都失敗啦。坦白講，羅馬嗰時國勢咁盛，你邊夠去打嘥氣啦？咁所以咧就
嗰陣時嘅羅馬皇帝就好嬲啊，就覺得呢班人咧刁民嚟嘅，搞即係成日搞革命。咁就喺135年之後咧，就落咗個 order。嗱，呢個 order 好嚴重嘅，就係驅逐所有猶太人咧係離開耶路撒冷。135年之後驅逐所有人離開耶路撒冷，連個名都改埋，即係耶路撒冷連個名都改埋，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咁咧就唔俾猶太人再翻入去耶路撒冷同埋聖地嗰個附近啦。咁從此咧猶太人就叫呢一樣叫做 Diaspora， 就係大離散時代，就係由135年開始到1948年。打完世界大戰之後咧，猶太人都處於一個離散年代，所以我記得我細個嗰時成日聽啲長輩講話，歐洲咧就有兩批人係流散緊，一批就係猶太人，一批就係吉普賽啊嘛，大家有冇聽過？你去歐洲都聽過嗰兩個冇國家嘅民族喺歐洲嗰度離散噶嘛，咁就呢兩個 OK。咁咧甚至乎咧就後尾羅馬人咧就將猶太呢個地方改名叫巴勒斯坦，就咁解啦。佢就話咧，佢想將所有猶太人喺呢度嘅痕跡抹去咗。即係羅馬覺得呢班人太煩啦，搞嗰陣就趕晒佢哋走，連個名都改埋，唔可以再叫猶大，唔可以再叫耶路撒冷，叫乜嘢？叫巴勒斯坦。巴勒斯坦其實佢就係培勒舍特人嘅地方嚟嘅，即係佢就話呢個地方唔係你噶啦，咁解，所以叫巴勒斯坦就咁解啦。而家都係叫巴勒斯坦。OK， 清唔清楚啊？清楚啊嘛。唔清楚就再傾啦。咁呢個就係呢幅畫我自己影嘅，就喺羅馬影嘅。呢幅嘢喺羅馬影，就係一個嗰時一個 Stella， 即係嗰啲碑咧，就紀念咧羅馬人咧喺公元70年咧係毀滅聖殿。咁呢個咧就係馬薩大堡，呢個講少少啦，就係最後佢哋猶太人抗爭咧，就去咗呢個。其實馬薩大堡係大克洛德個堡壘嚟嘅。咁後尾啲猶太人走咗呢度匿，咁咧就啲羅馬人喺外邊咧就佢話羅馬將軍就講佢，喂，死啦！呢度咁鬼高，我哋點樣攻上去咧？傷亡慘重。咁就話我哋唔攻上去，我哋喺下面守住，唔俾上唔俾落，餓鬼死你班人。即係佢嗰時嘅策略係咁樣。但係等咗好耐咧，都唔見啲猶太人落嚟，又唔投降。嗰個將軍就話冇理由㗎喎，裏面冇理由仲夠嘢食㗎喎，咁樣。咁就派啲探子上去睇發生咩事咧。原來嗰班猶太人喺裏面全部自殺死晒。就係呢個就係馬薩大堡事件。所以今日以色列嘅人咧，到今日佢哋啲以色列兵宣誓嘅時候都話咧，就話我哋今日係唔可以讓馬薩大堡事件重演，就係呢件事啦，就呢件事就咁啊。呢個就係即係表達佢哋咧就係唔會再輸打仗。咁今日佢哋嘅國家就咁樣啦嚇。咁啊呢個死海古卷啦，谷木蘭其實就係有啲人講咧就係啲頭先講過一啲亞色利型嘅團體嚟嘅，一啲好即係虔敬嘅猶太人啦。咁佢哋就好似我哋今日嗰啲修會咁樣啦，住喺啲曠野嗰度。咁但係就亦都係感謝天主咧，就反而佢哋咁樣做法咧，就保存咗好多嗰啲當時嗰啲舊約嗰啲經卷。最出名就谷木蘭古卷啦，大家知啦，19世紀嗰時發掘翻好多出嚟。咁啊同我哋今日嘅新約舊約聖經對照翻，原來發覺係高度吻合嘅嚇。咁呢個係好事嚟。OK。咁呢個叫做巴爾科爾巴，就係當時135年，我頭先講咗，佢哋70年搞咗一次革命失敗，到135年嗰時就第二次革命都失敗。呢個就係135年搞革命嗰個領袖。而最大鑊係咩咧？佢嗰時宣稱自己就默西亞，即係佢話我就默西亞，你跟我去反抗羅馬啦咁。但係淨係因為佢呢樣嘢咧，我哋基督徒咧就冇 join 到嗰個 movement。因為喂，我哋相信耶穌係默西亞啊嘛，你都係默西亞，即係你講笑咩咁，就冇裝到。所以後尾咧，點解搞到猶太人喺打完仗之後咧咁憎啲基督徒咧？就咁解，就因為佢哋反抗羅馬嘅時候咧，信咗耶穌嗰啲猶太人咧係冇參與呢場戰爭。所以後尾猶太人咧喺70年之後又好，135年之後咧，佢哋打輸咗仗之後咧，某程度上面咧就將一啲咁樣嘅唔好嘅情緒咧就發洩咗喺啲信咗教嘅猶太人身上面，甚至乎咧就唔俾啲猶太基督徒咧再入會堂。咁呢個我下個禮拜講初期教會時候會講多少少。OK， 咁中世紀嗰時候啦，咁頭先講咗啦，咁嗰啲猶太人俾人趕走咗之後，咁冇計噶，咁就叫巴勒斯坦啦。咁後尾羅馬帝國都衰落啦，咁有其他阿拉伯人入去嗰度住啊。咁後尾咧就所以咧就今日住喺巴勒斯坦嗰啲叫巴勒斯坦人咧，其實就後尾移居咗喺羅馬帝國之後噶啦，就移居咗入去聖地嘅阿拉伯人嚟嘅。阿拉伯人啊 ，OK， 咁佢哋信回教啊，所以今日嘅巴勒斯坦同以色列就呢個咁樣嘅關係，係所以今日嘅巴勒斯坦人其實係阿拉伯嘅人，佢哋係喺猶太人俾人趕走咗之後，其實係公元2、3世紀之後嘅事嚟㗎啦。咁佢嗰啲阿拉伯人咧入咗嗰度住咧，
就叫做巴勒斯坦人。OK，咁就唔係原本嗰啲磐石地人，唔係嗰啲嚟嘅。咁另外咧就佢哋嗰度，因為佢哋信回教啦，咁佢哋就喺嗰個聖殿山就俾人燒咗啦，係咪？咁咧就喺嗰度起咗間回教寺，就係我第一堂嗰張相嗰個回教寺啦。OK，咁直至到咧去到再後期咧，去到16世紀嗰時候咧，就土耳其咧就成為咗即係原本就係阿拉伯人啦，後尾土耳其強盛啊嘛，就係嗰個 Ottoman Empire 啊，咁咧就係佔領咗聖地。咁去到20世紀嗰陣時候咧，就英國強啦，咁時英國咧就打敗咗土耳其咧，就攞咗聖地咧，就做佢哋嘅，佢哋唔係叫殖民地嗱，香港就殖民，即係唔係香港就係嗰時英國管啦。咁後尾就佢哋都英國都佔領咗聖地，但係就叫保護地，叫保護地。咁呢個頭先講咗啦，就嗰個聖殿原址啦。嗱，咁聖殿俾羅馬人燒咗之後咧，就得翻一埲牆，就叫哭牆，或者叫西牆。OK。咁啲猶太人咧，今日去到嗰度咧，就但係呢啲相我自己影嘅，所以冇版權嘅。咁啊，佢哋就去到即係去到今日聖殿唯一剩翻嘅遺跡嗰度，就好即係好悲傷，即係諗佢自己國破家亡啦。所以佢哋好多人都喺度祈禱噶。咁你見到佢哋有時祈禱咧，會將嗰啲祈禱文咧攝入去嗰間聖殿嗰度，就咁解。同埋你睇到好得意嘅，佢哋到今日都係嘅。我自己去睇過都知，佢哋到今日咧，就算去哭牆祈禱咧，都分開男女嘅。所以你見到就係男人嘅呢度。都係男人啦，咁佢哋祈禱嗰時候會有經袍啦。咁我上次講過啦，佢哋祈禱嗰時候咧，就會將嗰啲經盒咧就擺喺個頭嗰度，同擺喺個手嗰度。一陣有幾張相會睇得清楚啲。咁同埋咧，佢哋嗰個袍好得意，有啲叫衣水，悠長衣水。其實呢個係申命記講嘅喎，呢啲悠長衣水點解咧？就係愛嚟作為你哋嘅選民嘅標記，即係佢哋係以色列子民啦。咁啊，耶穌咪鬧佢哋咯。嗰時耶穌話佢哋：你哋以為你哋加長咗衣水就係好啊？你哋唔係加長衣水就好啊！加長衣水係提醒你係選民啫嘛，你唔守法律有乜好啫咁。所以呢個耶穌就其中一個耶穌都鬧過佢哋嘅地方，就話你哋唔好即係太過形式化，要講深啊。OK， 好啦，啲猶太人祈禱啦嚇，咁呢度講少少啦，就話即係啲猶太人後尾就喺歐洲離散啦嚇，咁但係佢哋好團結，同埋有一樣嘢佢哋係好叻嘅，就做生意，大家都知啦嚇。咁所以後尾佢哋都成為咗歐洲咧係一方面佢俾人迫害，但另一方面猶太人喺歐洲咧就比較有錢嘅，真係有錢，因為當時啲歐洲人咧就好少做生意，即係好少做借貸嘅。咁但係猶太人就做借貸多啊，即係因為咁啊同聖經有關嘅，不過唔講啦咁啊。咁啊猶太人嗰時做好多金融，其實金融好多都係猶太人做嘅嗰陣時候。咁咧就慢慢就累積咗啲財富。咁後尾就因為佢哋有錢咧，就當然大家知個歷史啦。咁希特拉就好唔中意佢哋，就壓迫佢哋啦咁樣。咁有冇猶太人喺中國係有嘅喎？原來咧，我查翻啲典籍咧，佢哋曾經喺西安發掘咗，好似有班人姓趙嘅，即係有啲猶太人去到中國之後咧，就隱姓埋名，佢哋繼續行，佢哋到今日揾得翻出嚟㗎，佢哋仍然係崇拜唯一天主，有梅瑟五書㗎，但係佢哋改咗姓就係姓趙嘅，好似係姓趙嘅。所以你如果去西安或者去河南揾下，有啲姓趙嘅，可能係猶太人嚟嘅。呢當代猶太人啦，你見到佢哋啊，即係頭先講過啦，申命記講噶嘛，要將呢個，如果你記得咧，嗰個經盒裏邊寫啲乜嘢，記唔記得啊？我上次咪講咗啦，以色列你要聽啊嘛，係嘛？你哋要全心全力全意去愛上主，就係呢一段咧，佢哋會擺喺經盒裏邊咧，綁喺個頭嗰度，同埋綁喺個手嗰度。OK，咁呢個就佢哋聖經嘅經卷啦。呢個就好得意嘅，呢個就講個經師咧，教啲小朋友讀主日學啊，攞住條鞭㗎。咁我又諗下，我哋天主教有冇咧？即係我哋啲主學導師應該都攞住條鞭啦嚇。啲小朋友唔識會十戒啊，打佢。講笑咋，大佬唔好拉我啊。OK 啊，割選禮啦，割選禮呢個好重要啦，就係即係每一個小朋友出世割選，咁呢個就係割選禮個刀啦。咁呢個就係經盒啊！我已經講咗，佢哋除咗綁咗喺頭同手之外咧，有啲經盒會掛喺門楣嗰度。佢哋出門口嗰陣時會跑個經盒咧，係當一個祝福嘅嚇。呢個就係佢哋安息日嗰個婦女點燈啦，呢個佢哋嘅燈油啦，佢哋一啲安息日嘅一啲器皿啦，佢哋食飯嘅時候一啲嘅飲嗰個杯爵啦嚇。安息日嘅燈啦嚇，咁安息日嘅晚餐啦，佢哋首先個女人會即係有個禱文，跟住個男士會宣佈安息日開始啦，咁佢哋會擘餅啦，佢哋即係其實所以我話如果你理解安息日嘅程序同我哋今日嘅彌撒都係有個根源喺嗰度嚟嘅，真係。咁我有時間再講啦。咁呢個咧就我只喺英國旅行嗰陣時就影嗰間會堂啦。咁佢哋今日會堂咧，其實同我哋聖堂真係好似嘅，其實中間呢個就係讀經台。我講咗啦，佢今日咧每一個禮拜六朝頭早就會去讀去聖道禮。冇聖祭禮，講多次冇聖祭禮，佢哋會讀先知書，會讀梅瑟五書，跟住就有個經師出嚟咧就解經
咁跟住就祈禱。咁其實你諗下，咪即係同我哋彌撒個聖道禮好相似嘅喎，其實係嘛？讀聖經、祈禱、經師講經、一啲教導。係咪好似其實咁咧？佢哋咧一定係向耶路撒冷朝拜嘅個方向，所以咧佢哋祈禱嘅方向一定係朝耶路撒冷。咁啊，所以東南西北都錯嘅，就冇一定。譬如香港嘅會堂就向西咯，因為耶路撒冷喺我哋西邊啊嘛。你喺歐洲喺倫敦就向東咯，因為耶路撒冷喺英國倫敦個東邊啊嘛，就咁解咁係嘛。咁呢個咧就佢哋好重視就係經盒啦。佢哋經盒咧裏邊咧就係有呢個聖經，尤其是係先知書同梅瑟五書。呢個就係呢個頭先講過讀經台啦，呢啲都係我自己影嘅啫。咁呢個就有經盒啦，咁裏邊哇好靚噶，呢個其實就有經盒，咁裏邊咧就係呢啲全部都係銀器嚟噶，咁咧就裏邊就係梅瑟五書或者嗱，咁佢哋讀嗰陣時候咧就唔可以揾隻手去指嘅喎，佢哋有支呢支冇錯，呢支就係手指嚟嘅，咁佢哋讀嗰陣時候佢驚讀錯噶嘛，咁點解就攞呢支棍出嚟咧，即係手指咧就指住嚟讀嚇，咁呢個係佢哋好尊重聖經，同埋咧佢哋咧抄聖經之前都好嚴肅嘅，佢哋要守齋祈禱，即係要搞好多嘢先至係抄聖經喎，你諗下啊，咁呢個就係佢哋擺喺嗰啲嗰呢個叫嗰個胸牌，胸牌唔係擺喺人嗰度嘅，擺喺嗰個經盒嗰度嘅啊，擺喺經盒嗰度。佢哋嘅燭台啦，頭先講過啦，七盞金燈台啦，係聖殿嘅其中一個設備，今日成為咗佢哋嘅宗教標記啦。逾節晚餐啦，頭先講咗潔淨節頭先講咗啦，就係馬加伯褻瀆咗間，即係希臘人褻瀆咗間聖殿之後，佢哋去光復嗰間聖殿嗰個節日啦，同今日都同光明有關嘅嚇。咁逾節晚餐啦，佢哋新年同埋贖罪佢哋會吹號角嘅，啊新年都會吹號角，吹號角就話你哋要悔改啦嚇，吹號角嘅意思就係你哋要悔改嚇。佢哋嘅分書啦，頭先講咗達味之星啦，咁佢哋嘅成年禮咧就話佢哋猶太人嘅小朋友去到14歲，如果冇記錯咧，就成為成年人啦。咁成為成年人有咩權利啊？就可以喺會堂嗰度讀經啦。嗱，所以你見到就同我哋新約聖經係吻合嘅。路加福音咪記載耶穌有一次入去會堂裏面讀聖經，讀以賽亞先知書啊嘛，上主的神臨於我身嗰段啦，好出名嘅路加福音裏面啊。咁其實就係當時耶穌應該就係佢係成年人嘅猶太人，所以入到聖殿之後咧，佢就可以有資格讀經啦咁樣啊，讀經啦。嗱，咁呢度有幾張就係香港嘅，有啲人成日問我，咁香港有冇會堂咧？係有嘅嚇，喺呢一個羅便臣道。咁我啱啱4月啦，而家8月4月嗰陣時候，我就同一班同學仔咧，就即係神學院嘅同學仔就去咗參觀。咁但係記住，你唔好自己摸去，千祈唔好自己去啊，因為佢要booking，要登記，要安檢，好多嘢㗎，佢先俾你入去㗎，所以你唔好自己摸去，自己摸去佢踢你走啊，真係唔好意思，因為佢真係安全嘅問題啊。咁我哋一早 book 咗啦，當然啦。咁我哋嗰日好靚啊裏邊啊，咁先係咯，我喺度唔知喺邊啊。咁但係呢個係唔知啦。咁同啲同學仔去，咁佢哋有個人出嚟解釋都好好。咁佢哋就呢個就係頭先講啦，經盒咁向耶路撒冷祈禱啦。咁呢個就係當時佢哋嘅義工介紹啦。咁呢個位咧就係頭先呢個位嚟嘅。咁我哋入去之後就呢個位啦，裏邊話好靚，佢開俾我睇咧，話好 amazing，好感恩啊！裏邊話好多好靚嘅舊約聖經，即係佢哋就聖經，我哋就舊約聖經啦。當然好啦，咁最後講埋呢個啫。咁咧就講點解會復到國啦。咁大家知道頭先講啦，喺去到第二次世界大戰嗰時候咧，聖地係英國嘅保護地嚟嘅，英國保護地。咁大家知道打第二次世界大戰嗰時候咧，就好多猶太人，超過600萬猶太人咧係俾納粹德國係殺咗嘅。咁你諗下600萬係幾多人咧？香港而家700幾萬人啦，即係差唔多成個香港人死晒咁嘅意思。咁大家嗰個 management。咁所以喺打完仗之後咧，1947年咧，聯合國咧就決議咧，其實聯合國當時最話事嘅就係英美啦，大家知啦。咁咧就決定咧就俾以色列係復國嘅。呢個咧就1947年咧，聯合國咧嚟緊呢張係我自己喺亞洲電視嗰度 cap 出嚟嘅嚇。咁大家睇睇啦，我覺得都係大家應該知嘅嘢嚟嘅。咁咧就當時咧就宣布成立咗呢一個以色列國，個國界咧就綠色呢度，綠色。橙地色嗰啲咧就係巴勒斯坦，即係仍然俾翻巴勒斯坦人個首都耶路撒冷喺巴勒斯坦嗰度。咁希望一人一半啦，大家相安無事啦咁。但係又唔係嘅，點解唔係咧？就係因為喺1947年咧，呢個1948年啦，5月14號咧就正式以色列立國啦。呢啲真係歷史圖片嚟嘅。
都揾過下好多，即係我睇過好多電視先揾到出嚟。咁咧就立國啦咁，但係咧立國之後咧，第二日咧，如果冇記錯，第二日咧即係有5月14號立國咧，15號咧，大家知道圍住佢有一隻阿拉伯國家，南邊有 Egypt， 跟住呢個係約旦，上邊有敍利亞、黎巴嫩，就唔承認呢個以色列國，不單止唔承認，係揮軍入去想打以色列，想即係講個衰啲想滅咗佢，就咁樣。咁但係咧，不但止唔成功，咁咧就反而就即係我即係，唉，我都唔知即係咪天主啦，OK，咁就係最後咧就係以色列贏咗嘅，咁所以咧就係去到1948年打完第一次戰爭之後咧，你見到咧綠色嘅版圖係咪大咗好多？你睇到大咗好多係嘛？咁剩翻係橙色嘅就係呢一個啦，同埋嗱呢個就加沙啦。今日我哋成日講哈馬斯就係呢度啦，OK，咁就大咗好多。咁同埋打完呢場仗之後咧，好多巴勒斯坦人就成為咗難民。所以我哋嗰時我細嗰陣時成日聽新聞咩巴勒斯坦難民啊就咁樣嚟。咁咧好多人咧巴勒斯坦難民咧，因為以色列就翻去之後咧，就佢哋就離開咗巴勒斯坦，即係走難啦。相反咧，好多猶太人咧就翻去啦。咁我哋以色列國家、以色列嘅政府咧就好歡迎啊，千方百計咧就喺歐洲咧就話，只要你係有以色列嘅血統，有守猶太教咧，就歡迎佢翻去定居，就咁解。所以一個對比啊，以色列人喺猶太人喺歐洲翻去。原本住喺嗰啲巴勒斯坦人咧，就因為戰亂咧就走啊。咁你話邊個啱邊個錯，我唔知，我真係唔識講。你話巴勒斯坦人佢個睇法就係，喂，大佬嗰度我住開，你話你嗰度係你嘅，即係你可以話喺舊約嗰陣時係你嘅，撒羅本嗰陣時係你嘅。喂，大佬2000年之前噶咯，你後尾你俾人趕走咗，我入嚟住噶嘛，係咪先？咁我喺度住咗幾千年噶咯，千幾年噶咯，跟住你而家又翻嚟趕我走喎，咁即係好複雜啊，成個國際形勢嗰陣時候。咁所以如果你問我今日我點睇，我真係唔知點講。我唯一可以講就話大家和平共處咯。我唔知我呢個係咪一個幻想，但係你問我唯一一個講法就係和平共處。大家其實大家都係亞巴郎子孫啫。如果你問我，大家都係亞巴郎子孫，可唔可以和平共處咧？咁唔好再打啦，即係死一個都嫌多，為我嚟講。好啦，咁要講呢個1967年嘅六日戰爭就好出名嘅呢個，咁就係過咗10幾年之後咧，佢哋阿拉伯國家咧就希望咧就最後一次咧，希望咧可以剿滅呢個以色列，就喺1967年咧發動咗呢個六日戰爭，一樣啦，埃及、敘利亞、約旦、黎巴嫩全部一齊出兵咧，就想剷除呢個以色列啦。咁當時大家都聽過有個好出名嘅將軍盲嗰隻眼嗰叫咩？即係唔記啊。唔記得咗，嗰個好出名以色列嗰個將軍嚟嘅。咁咧最後即係又係即係歷史嘅結果啦嚇，即係我都唔喺度講話係咪神嘅意思，我唔敢講啦呢樣嘢。咁就係打完六日戰爭之後咧，以色列係贏咗嘅。咁多國家一齊去打佢，佢不但止冇輸到，係贏咗。而贏咗之後咧，嚟到呢個係歷史圖片嚟㗎，成日都有人曲㗎。就係佢哋以色列軍隊咧打贏咗之後咧，第一樣嘢做乜嘢咧？就入翻以色列嘅耶路撒冷嗰度咧，去呢一個西牆，即係頭先哭牆嗰度祈禱。好啦，你睇到呢張圖，你睇到啦，就喺1967年七日戰爭之後咧，全部都係綠色噶啦，全部都綠色，就係俾以色列佔領晒啦嚇，包括我哋成日聽到嘅約旦河西岸啦、耶路撒冷啦、戈蘭高地啦、甚至乎西奈半島都佔領晒。咁後尾就出現咗所謂巴勒斯坦解放組織，就咁樣嚟。咁就巴勒斯坦解放組織就係話，即係嗰時巴勒斯坦全部俾人輸晒啦嘛，俾人佔領晒啦嘛，咁點咧？咁所以咧就呢個就叫阿拉，如果我冇記錯，叫阿拉法，就係當時就話常規戰爭唔夠你打，就用所謂嘅即係恐怖襲擊啦，去咁講啦，用開咁講啦。咁最出名嘅大家都記得就係1972年嗰陣時候咧，佢呢個巴勒斯坦解放組織咧就去襲擊呢一個慕尼黑嗰個西民村，大家唔知，可能我年紀老啲，我記得呢件事。為我嚟講都好震撼嗰陣時候，咁可能大家有啲年青啲嘅就唔知，咁就嗰陣時佢就係去用呢一個恐怖主義咧，就襲擊呢個以色列喺選手，咁都死咗好多人，咁就喺嗰幾十年咧，1967年之後咧就係呢個問題啦。我哋成日話以巴衝突啦，巴勒斯坦巴解啊，嗰陣時就係咁樣嚟嘅呢個。咁後尾嗱呢啲就係當時即係啲戰爭圖片啦。咁直至到幾時就係有啲曙光咧？最後幾張咁咧就係去到1993年嗰陣時嘅美國總統就係克林頓啦嚇，咁真係促成咗呢一個以巴和約，咁咧就同意以色列都係一個好大嘅讓步啦，即係話讓我咁講啦嚇，其實佢佔領晒所有地方㗎喎，佢軍事佢贏咗，但係佢都願意即係行出一步啦。呢個就係頭先講過阿拉法啦，咁咧就佢哋簽署咗一個所謂嘅同意咗成立咗一個巴人
自治區。咁你自治區裏邊咧，佢唔承認佢一個國家，但係一個自治區裏邊咧，仍然容許巴勒斯坦人咧係高度。大家知道佢連呢一個伯利恆啊，即係都放啊，伯利恆都俾翻巴勒斯坦人做自治區。以色列係唔肯放嘅，就係耶路撒冷，到而家都唔肯放嘅耶路撒冷，甚至乎佢遷都埋耶路撒冷添啦，係嘛？咁呢個就係拉賓當時嘅以色列總理，但係呢個和約係帶嚟好大嘅犧牲啊！點解？就因為有啲以色列人咧係有以色列人啊，叫做猶太人啦，猶太人覺得拉賓係賣國，佢覺得點解我哋咁辛苦打贏咗啲地方要俾翻人咧咁，所以後尾拉賓係被人哋行刺而死嘅，大家知。但係行刺拉賓嗰個唔係巴勒斯坦人嚟㗎，嗰個係猶太人嚟㗎，即係嗰個諷刺喺呢度，就嗰個猶太人覺得佢出賣咗佢哋嘅即係之前打仗死咗咁多人，攞咗咁多地方，你冇送翻俾人，有冇搞錯咁？所以即係呢個，所以我到今日都再講一次，打仗係大家都冇好處，所以最好就唔好打。咁所以嗱，呢個就係今日啦。我諗我第一堂都講過，今日嗰個以色列各界呢啲淺黃色就係以色列啦。咁呢一個其他呢啲地方咧就係呢一個巴勒斯坦解放，即係巴勒斯坦人嗰個自治組織自治區嗰度啊。OK， 咁嗱，今日發生咩事咧？就加沙。其實咧巴勒斯坦自治政府咧嗱，照我所知啦，即係我唔係咩政治學者，嗱，照我所知，其實喺近年嚟講咧，巴勒斯坦自治區咧同埋以色列嘅關係其實都係保持到和平，呢個真嘅。反而近期發生嘅事咧係加沙嗰個哈馬斯嘅問題。咁所以有啲人就話今日就應該唔係叫以巴衝突，就叫以哈衝突，就咁解啦。就因為以色列同哈馬斯，咁就大家都知道啦。就近年發生咩事咧？就係2023年10月7號啦。咁就即係哈馬斯都係襲擊一啲猶太人嘅殖民區，咁就導致到今日後尾以色列而家就再打翻佢報復啦。咁即係都死傷慘值嘅。OK， 咁我都冇乜資格講話邊個啱邊個唔啱。咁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祈禱啦。希望即係大家唔好再打，即係邊個傷邊個死，以色列民族死又好，巴勒斯坦死人又好，都係唔係一件，我相信唔係一個天主願意見到嘅事嚟，係嘛？咁講到呢度差唔多啦。咁我都知道啦。附錄嗰度我本來係準備咗一啲逾節晚餐嘅資料，我唔講啦。咁我下個禮拜都唔會講，下禮拜我會講初期教會史，跟住就講東西方教會。咁安排緊，如果10月有時間，可能會加多一節就講呢啲即係晚餐呢啲嘢啦，好嘛？咁講到呢度啦嚇，咁我自己今日有一篇聖命好中意，就係聖命122，就係我哋去朝拜登聖殿歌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歌，係咁我唯一即係希望大家今日同我一齊都係，如果當你了解咗過去嗰幾廿年1967年之後嘅事，你發覺其實嗰個和約係有希望嘅。咁不過好可惜，又2023年都發生咗一啲衝突，到而家其實到而家都未解決晒啦，到前幾日都仲炸緊嘅，知道？咁我真係希望可以早日和平。咁即係其實我真係好想再去聖地，但係亦都冇辦法，因為都係打緊仗都。咁大家希望都覺得係有用嘅啲資料，好嘛？OK， 多謝大家先。多謝晒潘 Sir。